歡迎大家繼續翻嚟萬人迷嘅節目啊！咁我哋今朝早啦好開心，除咗有自己一個喺度做節目之外呢，揾咗一個好耐冇翻嚟同我哋做節目嘅朋友啊！咁等佢自己介紹下佢自己啦。大家好啊，我係嘉賓啊，今日係啦，我係萬人迷，亦都係阿 Sam， 係咪第一個嘉賓啊？係啊，第一個嘉賓係。係啊，第一個嘉賓，咁我個名叫 Nelson。係啊，咁佢好俾面啦，咁一翻嚟啊幾日呢，就已經第一時間趕住同大家聽眾報個平安先啊嚇，恭喜拜下年先啦係嘛？新年流流，好多聽眾以為我唔知做乜嘢嚇，唔見咗咁耐嘅。你翻咗香港幾耐啊？其實唔係好耐啫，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啦。咁啊，新年快樂啦！大家最緊要恭喜發財啦。咁啊，後年行好運啊，最緊要就咁啊。有啲咩特別咧？身體健康啦，小朋友學業進步啦。咁啊，做生意嘅生意興隆啦，中意玩兩手嗰啲就橫財就手啦，贏多啲啦嚇。係啦，咁啊，其實我就翻香港，其實就唔係好耐嘅啫，翻咗1個月定1個禮拜都冇。哦，係咯，但係我哋班朋友全部都掛住你喎。咁反正其實已經有，我一翻到嚟啦，已經有人同我投訴，話：喂，你快啲翻嚟啊！啲聽眾好掛住你，成日打電話入嚟問你幾時翻？我哋冇人知道你幾時翻。係啦，冇人知道我幾時翻。亦都冇人知道你幾時走㗎。即係高米斯同 Bobo 都同我講：喂，知唔知特別係高米斯啦？因為即係高米斯本身多聽，即係好多聽眾比較多人聽，我諗係。即係你禮拜六晏晝咁比較多人啦。係啊。即係我禮拜日下晝可能都少咗好多啦。咁禮拜六下晝依然都仲有一班聽眾群。咁啊成日打電話俾高米斯，就問高米斯：我想問咧，禮拜日下晝咧做乜事啊？到底點解冇咗節目嘅？係咪走晒啦啲人？咁啊，其實唔係嘅。咁就其實純粹我自己就翻港，咁就做啲冇啲探下朋友啦。其實最緊要翻去嗰個動機係因為要換本 passport 嘅啫。哦。因為我本 passport 今年到期。咁我就都未攞到澳洲 passport 過咁多年。OK。成日都有聽眾問你攞到 passport 未啊？好似由你第一日做呢個 3CW 開始，你都已經想攞 passport 噶咯喎。好話唔好聽都3-4年噶咯喎。點解你要咁耐嘅？我話我冇計啊，開頭揀錯專業咁。嚟緊啦，嚟緊就快攞到噶啦，再過多1年到啦。仲要過多1年。PR 有 passport 未喎？即係你攞咗PR 啦已經。今年 TR。OK。係啊，呢個少少嘅消息就我今年終於 TR 到啦，各位。咁都好啊。經過咗咁多年，同大家做咗咁耐節目，我終於攞咗 TR。其實咧，我諗你做咗咁耐節目咧，從來冇人訪問過你㗎係嘛？有嘅。邊人訪問過你啊？幾多年之前啊？好耐啦，即係啱啱開始做啦，然之後同埋阿 Adam 咯 ，Adam 好中意一見到訪問你啊。佢我好奇怪佢第一次做節目，然之後佢訪問我，我話嚇。你好似第一日做節目，點解你訪問我嘅要？我咁得意嘅你，咁啊啱啱做嗰陣就有人訪問過嘅，咁就幾個節目啦。其實你做咗幾多年呢？咁樣？哇，其實都好耐啦，12年啊，係差唔多12年做，4年。咁樣差唔多4年係。由即係未係最舊嗰個台，之前喺South Bank 嗰邊開始。未搬嚟呢度之前啊？未搬嚟呢度，係因為如果你問高米斯就係再之前。佢話做咗10幾年咯喎。係啊，10幾年啦，即係呢個台有原來好耐啦嘛，歷史好長。係啦，其實呢個3CW好耐啦，咁但係而家就希望能夠持久落去啦。係啊，多啲人聽啦。係啊，多啲人聽先啦。其實都係大家成日鼓吹大家用下手機咧，用個 Apps 聽咧都 OK 嘅。咁你喺無論咩地方都聽到啊。係啦，其實不過好濕滯嘅就係咧。即係你知聽緊嘅聽眾就聽緊㗎啦，你冇聽緊嘅聽眾佢就聽唔到。係啦，咁啊，所以有時都同阿麗姐講：喂，麗姐，不如諗計佢啊！我哋即係我哋唔係冇人聽收音機嘅喎，呢邊有好多人聽㗎。廣東話台其實我哋覺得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好需要去呢個保護同埋遺傳。你覺得咧？係啦，仲有保護，好似已經去到歷史文物，就嚟去歷史㗎啦。咁悲哀咁。係啊。係咯，所以我有時出去做嘢都同大家講：係有嘅，download個 Apps 就聽到啦。得閒揸車咪聽下咯。聽乜鬼歌啊？喺屋企聽唔夠咩？係啊。你諗下，你沖涼又聽嗰扎，咁你朝頭早起身又聽嗰扎，瞓覺又聽嗰扎，好似聽乜歌喺車嗰度，梗係聽下新聞㗎。聽下我哋報道下啲嘢好過啦嘛。係啦，即係雖然我哋經常性重複咁，但係冇所謂。你一日喺車嘅時間都唔會超過3個鐘㗎啦。喂，但係其實講翻重複咧，其實唔係淨係我哋重複嘅，好多時電視台都會不斷重複啦，係嘛？係啦，你諗下亞視今年新年佢都減死播3年前定4年前嗰個倒數咁，
咁我哋都唔好過分啫，我哋一日都係重播一個係咯，即係一個日先係重播一次好過佢播翻幾年前嘅。嗱，至少我哋重播個頻率就比呢個我和僵屍個約會少啦。少啊！比尋秦記都少嘅應該。尋秦記有5、6、7次啊？唔係3、4次。3、4次。係啦，咁我哋一日即係24個鐘。頂籠係4次啫。係啦，咁即係唔好意思啦，過去一個月我唔喺度咁啊 Sam， 朝頭早賣埋就碌足即係日。碌到第2日晏晝。唔係，我有播啲演唱會俾大家欣賞。哇！呢個其實幾好嘅舉動嚟，我覺得。即係有時，即係特別喺呢邊而家又唔興 CD 咧。係啊。咁我哋啲聽眾可能又唔係好熟互聯網嗰啲嘢，即係我知道啲聽眾好叻㗎啦已經。咁但係可能都揾唔翻呢啲咁嘅演唱會，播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演唱會我會覺得嗱，你又除咗齋聽歌，咁有陣時啲歌星都會講下嘢啊，或者有時啲嘉賓啊，嗰啲係比較。即係周日嘅晏晝可以多啲嘅選擇啦。係啦，嚟緊我哋都有香港明星嚟喎，你知唔知啊？喺邊位會將佢嚟咧 ？Sammy 啊，幾時嚟啊？鄭秀文啱啱 promote 緊，我見到係幾多月度咧？揾一揾先。大家如果中意聽鄭秀文嘅朋友嘅話，你可以留意一下。嚟緊就會嚟到墨爾本嘅。係一個好得意嘅，佢一間馬來西亞嘅公司搞。咦？唔係我哋一直做開演唱會之父嗰邊咧？唔關事。今次唔關事。今次真係好得意。佢唔會嚟真係唱聖詩嗰啲係嘛？唔會。4月20號。咦？咁近㗎咯喎。喺 Melbourne 就只演一場4月20號。係。因為好得意嘅，我係點解會知道咧？係1個月前，咁有一間叫 Hey-Mel 娛樂，咁而呢間娛樂公司其實喺馬來西亞。咩名嚟㗎？Hey-Mel 點樣寫㗎？Hey 哦，Hey 就口字邊一個黑，貓就係個。係啦，咁我開頭見到，咦？點解咁得意嘅？呢間娛樂公司就話，大家想下一個邊個嚟 Melbourne 開演唱會啊？咁樣。咁我冇聽過呢間娛樂公司，因為我喺澳洲都一段日子啊，即係我都喺呢邊嘅演藝界又特別唔好大添啦呢邊，我冇聽過呢間嘢，之後搜一搜，咦？點解馬來西亞嗰邊嘅公司嚟嘅？之後佢又真係申請到鄭秀文過嚟開演唱會喎，同埋佢好得意嘅係佢有4個名啦。當其時佢賣廣告，哇！大家呢四個歌手你想邊個嚟呢？有謝安琪啦，有鄭秀文啦，另外仲有2個唔記得咗啦。之後好多人投鄭秀文，點知佢又真係搞到鄭秀文過嚟。咁真係犀利喎！我真係我心諗，哇！呢個好即係未聽，可能佢好大咧喺呢個馬來西亞。係啦，可能啦。哇！但係涉足呢邊咁，可能呢邊啲娛樂公司就唔即係未聽過呢個名啊，因為平時不嬲都係蕭氏做開啊。我哋係啦，蕭氏啦，即係同我哋台應該有好關係嘅，應該未至於唔好關係嘅。係啦，咁就所以大家中意聽演唱會嘅朋友可以留意一下咧。可以留意下佢嘅幾時可以買飛係嘛？我唔清楚呢個就呢個自己上網啦，應該賣緊㗎啦，4月20號就已經賣緊㗎啦，應該賣緊啦。你放心啦，呢邊演唱會好難爆㗎，我陳奕迅都唔爆。哦，OK。你諗下陳奕迅都唔爆，係啊。不過而家人氣冇咁高咧，會唔會啊？唔會嘅，因為佢唱少咗啲 K 歌之後，冇咁多人聽係咪啊？唔係，係好多因素嘅，即係陳奕迅又。即係我哋廣東話叫大支嘢咧，即係佢，即係啲人可能唔中意佢啦。唔係佢好慘嘅，佢即係佢開演唱會咧，佢講國語又好似唔係咁好，即係佢國語都。我好似聽過呢件事啊。佢講廣東話，啲內地人又話你做咩要講廣東話？咁大佬人哋香港歌手嚟嘅喎。即係呢個現象唔係淨係單止香港係嘛？即係我覺得喺內地人比較。即係咪專制一啲咧？佢嚟到你個地區就要你講埋佢嘅話，係咪？嗱，佢哋個心態，因為其實最大嗰件Melbourne 試過，陳奕迅去到美國開演唱會都俾人咁話過。咁佢哋個心態就係，喂，其實你應該體會，即係你自己感受一下喺你個演唱會群到底邊一堆聽眾多啲，到底係講國語多啲，講廣東話多啲。因為好得意嘅就係佢悉尼同 Melbourne 啦，悉尼係冇呢個問題嘅。係，因為悉尼話廣東話人仲多，即係仍然係多啲。廣東話人比較多，係定居喺 Melbourne 講廣東話而又去聽演唱會嘅人比較少。係冇錯，係啦，即係你始終留學生，你通常揀悉尼噶嘛，再唔係阿德尼啊 Perth 嗰邊，其實留學生嘅話 Melbourne 係比較少。係咩？真係咩？你讀書你先知，我真係唔知喎。當年我讀緊 RMIT 唔好話我讀2間大學啦，都係冇乜。應該好多留學生。我識講廣東話嘅人應該唔超過5個。哇，已經好少啦。係唔超過5個加埋2間 U， 即係我讀完 Bachelor 再讀 Master。都係冇乜人識講廣東話。我唯一見過一個香港人過嚟，同埋我讀啲科編咧。我之前讀media， 即係傳媒。係啦。傳理係。有一個細我1個 year 定2個 year 嘅，佢係真係香港過嚟。係。
讀呢一科，咁原因係因為佢屋企人係做緊呢一樣嘢。哦，OK，係啦，咁然之後其他我都見過識講廣東話有嘅，但係佢係廣州人啦。咁你覺得個人認為值得保衞呢個廣東話咧？咁講法，梗係應該啦。即係我見到，即係我今次翻香港其實係好多體會。係啦。點解咧？因為我喺 Melbourne，即係好多。你都好多年啊嘛，Melbourne 其實係嘛？你都幾多年啊 total？ 5年。09年開始嚟。係咯，哇咁成7年嘅咯，都係差唔多。我09年年底嘅，咁啊而家6年幾啦，6年幾啦，6年。係啦，6年幾啦。嗱，咁你就係喺呢度都生活咗一段時間，咁但係跟住而家啱啱翻完香港，咁你嘅最新喺2016年嘅體會又係點嘅咧？哇，其實真係好多啊，因為嗱，我對上嗰次翻去就2年前，我2年冇翻過去啦。係。咁呢2年時間咧，我都喺互聯網啦，即係可能以前即係有啲聽眾，即係好似阿星你嚟咗幾耐？都好耐年。我嚟咗更加耐，我細個嚟讀書嘅。我細個嚟，中學開始，17歲啊。哇，都好耐。好多年㗎啦。係咯，即係以前互聯網冇咁發達，咁大家要聽香港就真係聽電台㗎啦嘛。電視。你可能喺 Internet 嗰啲啊，定係聽嗰啲重播咯，同埋要係聽，即係人哋錄咗出嚟嗰啲咯，會係。係咯，即係但係而家你真係打開互聯網幾咁快，咁我就係靠嗰啲途徑，但係今次翻去仲要睇埋香港啲電視啦，香港啲報紙啦，即係報紙好多份噶嘛，大家知道。電視台仲有，紙媒未食得晒嘅。我舊年翻香港嗰段時間咧，已經見好少報紙檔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已經係以前係你街邊即係茶樓門口一定有噶嘛。我都少咗好多報紙檔，一定要可能去71或者係嗰啲 OK。咁你始終有啲。同埋你報紙你少咗好多，你認唔認？報紙嘅問題，因為你報紙檔賣個價錢同便利店個價錢一樣。係。咁但係大家便利店緊有一間喺左緊嘅時候，咁通常喺便利店買。所以少咗好多報紙檔啦。再加上而家多咗多份免費報紙嘛。咁啲人慳啲又慳，每日慳6蚊，咁一個月都慳咗成百幾蚊咁樣係喎。係咯。咁你講翻頭先有幾多份報紙咁點樣咧？而家係啦，咁啊即係見到哇，即係特別我自己讀傳理係咁。讀傳媒咁啊，做緊電台咁啊，其他都有啲工作同傳媒有關，即係發覺其實傳媒個操守係真係影響好多嘢。你睇住一件事發生，到後尾報導，到政府點報導，到你再睇翻網上傳媒點講，你再睇翻當日你去追嗰件事，哇！你發覺哇個出入真係好大。即係當然着眼點個問題啦，第一樣嘢，即係始終大家着眼點唔同咁。我個着眼點同政府個着眼點首先一定唔同噶啦。我相信好多人個着眼點同政府都唔會一樣。就肯定唔同啊！肯定唔同。差啲講錯嘢。肯定唔同。係啦，係肯定唔同嘅。好興啊呢句。係啦，咁咧其實大家都知道，而家如果睇呢邊報紙啊，或者呢邊嘅新聞，我唔知澳洲新聞有冇報導咁大件事。唔係太多，我喺呢邊。可能賴過。佢比較即係中立一啲啦，就冇用話即係形容為係一個暴動咁誇張啦，係一個騷亂咁樣嗰啲啦比較。Real 啊嘛，佢哋嚇，即係問題就係你唔會好似香港咁主觀地已經將件事批判咗啦。係啦，即係我唔知電台我哋其他 DJ 點講啦。我相信其他 DJ 一定會講發生咁大件事，即係麗姐啊、Bobo、高維斯都會講，一定會講。係啦，咁但係阿 Sam 其實就上個禮拜，因為件事其實都唔叫發生好耐啦，2個禮拜左右。初一啫嘛。初一，其實佢哋而家都10日之內，10日左右係啦，2個禮拜。上個禮拜阿 Sam 其實叫我錄段音翻嚟嘅，咁但係我其實真係好想錄俾你。但係我揾到我自己錄緊筆之後咧，我發覺唔記得帶條線翻香港。冇電。唔係，我唔記得帶條線翻香港。不過上個星期都有 Curse 幫我哋特別已經報導咗佢嘅嗰個觀感㗎。因為嗱 Curse 咧就真係一個香港人嚟嘅，佢係土生土長。佢嚟你就嚟咗幾年，你已經外國浸淫咗一段時間，咁啊同佢嘅睇法係差好遠。因為佢係嚟當係一段好短嘅時幾個月啫嘛。但係嚟咗幾年，咁變咗你幾年喺外國嘅空氣啊，喺度生活。翻去嗰個感覺會更加即係會更加困難咧，係咪咧？我會覺得係。嗱，我接受唔到啦，自己老實講，我唔知你。我都接受唔到。我相信 Curse 我相信其實如果你係一個香港人，你都唔會接受到成件事。OK，anyway，咁其實點解我話我係睇住成件事發生咧？咁你去咗旺角㗎嘛？我想嘅。你真係想去？我屋企人係嚴正到係基本上已經話你千祈唔好去，千祈唔好去。係。我同我哥哥咧都好熱血嘅，其實係啊，係都會出去噶啦。
當即係2年前雨傘革命嗰陣，我哥哥都去過嗰邊。OK， 我唔講我哥咩名啦，始終我哋你知中資嗰啲嘢啦。咁當然你冇份啦，你跟其實我有顧忌好多嘅，我真係好想出去。咁但係我顧忌於出境嘅問題。OK， 入境出境嘅問題。即係你都見到有啲人話個台灣灣都俾人截住咗啦。咁我費事影響到我呢邊嘅嘢。咁啊，屋企人都咁同我講。咁我都 hold 住先，冇錯，忍住啖氣先。即係你等我過咗2年，攞埋呢邊 passport 理得你。你試下捉我啊嗱！我即刻同澳洲政府講話，我俾人捉咗。喂，但係而家冇咁大聲喎，銅鑼灣嗰5位仁兄都幫佢唔到啊！呢個就係即係今轉翻香港發生好多事。係啊。銅鑼灣嗰5位仁兄啦，係幫唔到。其實好耐㗎啦，係隔咗好耐㗎啦。係真係做到真係呢一個月無端端炒熱咗件事，因為你第一個失蹤你都知道，第一個失蹤好耐啦，成100日都有啦。但係因為佢冇外國公民身份呢，咁嗰啲唔理啦，所以就冇人理咯。係啦，咁啊直到第5個人，其實佢都唔係講廣東話㗎。咁咩？我唔知佢咩人嚟㗎，實際上。我以為佢香港人嚟嘅添。你姓李嗰個好似係香港人嚟㗎。係後邊嗰個乜海嗰個桂民海。係啦，嗰個就唔係講廣東話嘅。原來，但佢唔喺香港住添，好似喺泰國住定係點度啊？佢係外國族㗎嘛。好係外國㗎。係外國族㗎佢。係外國族，個個都外國族㗎。唔係5個人當中最少有2個係外國族嘅。香港唔計外國，香港佢當係。係啦，咁啊姓李嗰位就係泰國消失啦，姓桂嗰位就好似都喺附近消失。OK。anyway 啦。咁總之唔好講呢單住先啦，因為呢間小心啲。呢間我呢單認識我唔係咁多，我就係知因為其實理唔到，其實係根本理唔到，太多嘢係咪啊？成個過程係有個朋友問我，即係我翻去有留意到呢5個人失蹤咗啦。咁然之後開始聽到啲政府官員嗰啲言論係幾咁乞人憎，幾咁下流啊！幾咁下流，我覺得係下流，真係好下流。因為嗰個人唔會出嚟道歉下咧，因為後尾。呢個中國政府證實咗係喺佢度幫緊調查。其實一早就知啦。但係佢講呢咁嘅嘢真係好唔負責任，同埋做議員係咪？佢係咪嗰個係咪議員啊？阿星星啊嘛。係咪議員嚟？係。即係你香港俾啲咁嘅人，好似你俾啲咁嘅人管治嘅時候，你其實去到嗰個情況都係。其實係喺香港已經去到。好絕望喎！其實真係。喺香港已經係你發覺，其實你個人只要能夠越厚面皮啦，同埋越荒謬嘅話咧，你個職階係越高。仲多啲錢啊！係個職階係越高嘅，冇唔關多唔多錢。未必一定揾到錢嘅。職階一定高啲嘅。即係能夠搲爛塊面嘅話咧，你搲爛完塊面都仲係，咦？浸皮都仲喺度嘅喎。咁你就應該可以做到好高位㗎啦，好難嘅，我覺得呢啲做好難嘅，即係你問我真係好難。你問我去到頭一陣，我都發覺我唔想良心過意嘅，我唔做啦。嗰啲人係冇良心㗎啦。冇咁講，有嘅唔知去邊。係啦，即係我哋咁講啦。咁以上內容僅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人意見，並不代表並不代表本台立場。我唔知本台有咩立場。係啦，就係俾我哋憑良心去講我哋應該講嘅。係啦，因為我哋係良心出發，總之我哋做傳媒嘅就係講事實嘅啫。係啊。嗱，講翻，我唔知大家。你個朋友頭先講。唔係，佢係內地啲朋友問我，喂。內地朋友問你添，反而係。係啊，因為其實有好多內地朋友問我。關心呢件事態嘅，反而係內地朋友，唔係香港嘅朋友。香港朋友自己知啊嘛，即係自己有放喺度。佢哋真係能夠知道嘅就係少少，但係佢都可以翻牆出嚟睇㗎嘛。唔係，佢哋喺澳洲嘅，即係你知佢哋好少上 Facebook，佢哋僅餘上 Facebook 嘅都係有一兩個香港人。但係 Facebook 佢可以呢度邊可以好容易好隨便上。係，但係問題係你 Facebook 係睇朋友㗎嘛，即係你有咩朋友㗎嘛。係。咁嗰啲朋友主要都係內地為主，咁得1兩個香港人，佢見到1兩個香港人就話：咦，有呢件事發生喎，咁佢好奇，咦，到底發生咩事咧？咁佢又問我，咁我都話：哦，唔好，純粹即係大家知咩事㗎啦。咁有幾個人唔見咗，咁佢哋就問我，咁佢哋做啲咩啊？我話冇，佢哋想賣一本新書啫。咩書啊？嗰本叫做某某與他的情人們。咁啊，某某就喺國內都基本上最大係嚟㗎，最大係佢㗎啦，已經係啦。咁佢就話想出呢本書，結果5個人就俾人捉咗。係咯。咁而家叻啊！呢本書知唔知喺 Google 而家有得免費下載添嘛？唔係免費，要俾錢嘅，好平啫。但係變咗係 Internet， 即係 digital 書，有啲即係諗下原本冇人睇㗎可能。即係炒一炒。即係你講咗一句呢本咁嘅書，邊有人睇嘅啫？乜的與他的情人們，你真係擺喺書
都唔會睇喎。係咧，伊麗莎白女王與她的情人們，大家可能都會睇下。你奧巴馬與他的情人們都會睇下。喂，但係嗰位大人物與他的情人們，你第一內地嗰班唔會睇先啦。咁我哋又唔會睇啦，我哋冇興趣睇噶嘛。我哋同佢即係我諗係其實佢 market 就做翻佢喺大陸方面嘅，即係咧，應該係唔中意佢嗰啲人啦，係嗰班人睇翻應該係。即係我哋 Melbourne 平時叉一攤喺度擺報紙嗰班咧，即係嗰啲會買嚟睇一定送俾大家添嘅，佢哋可能。即係你話梁振英與他的情人們，我都會心諗有情人嘅咩？啊，你作到幾度？係啦，總之佢出呢本書咁，我啲內地朋友都話：唉，好心啦，就算俾人拉都揾啲好啲嘅原因啦。咁但係而家佢個事態最新發展，據你嘅了解去到邊呢？啊，係，成日都兜咗唔知去邊呢？我壞習慣嚟。係啦，咁其實都係講翻上次嗰個旺角嘅騷亂。我哋頭先講一本書咧，而家最新個情況去邊啊？哇！而家大家想係話佢而家係因為佢敲詐嗰啲其他人啊，好似話啊係哇嗰個天人都好大哇！終於有條要講真係同你講到完喎，唔緊要。死啦！大家唔使擔心啊 ，Nelson 佢頭先應承咗今晚仍然會繼續做節目㗎。3至6佢一定會喺度啊。係，我諗如果你肯陪我可以同你做到2點都得。如果要講晒。哇！你諗下，我今次翻香港又呢書局5個人啦，然之後又嗰個旺角騷亂啦，我唔中意用暴亂形容騷亂啦。然之後如果要講埋台灣又講得嗰啲，我哋講一單埋一單先。我哋今個鐘講大把時間我哋今個鐘頭講咗書局5條友先。係咁啊！話說其實5個人就喺銅鑼灣賣書，咁啊專賣一啲內地禁書嘛。係唔好話唔賣得，係已經禁咗嘅書。即係大家每人18禁啊！唔係18禁嗰啲啊，係任何年齡都禁嘅喺內地，因為你睇咗就唔係咁好啦。對某啲黨派會對你嘅思想有係對你嘅思想點啊？嗰個字眼叫咩啊？荼毒定係咩啊？荼毒啦，咁類似可能會導致你顛覆國家啦。最驚呢樣。基本上你睇完會變 ISIS 㗎啦，已經。咦，咁犀利？係咪即係咁講啫？對於佢哋嚟講，佢哋本身唔係更加勁咩？呢個笑咗佢先啦，我哋唔可以咁講嘅，我哋又係咁過分，唔可以咁嘅，我哋勁嘅意思好多重嘅。佢哋喺經濟上啊發展上都幾好噶，係非常好。雖然近排好似話嗰個貨幣俾人冇㗎，所有不利消息都唔使擔心㗎。係啦，一定冇嘢㗎啦。佢哋你諗下有邊個股票市場能夠開市唔過1個鐘停牌？熔斷。啱啱講開呢單新聞，佢嗰個人其中一個出咗嚟要落台咯喎。梗係啦，你引入個熔斷機制，豈有此理？1個鐘唔夠即刻斷。人哋熔斷機制係防止嗰一班大鱷炒嗰個股票㗎嘛，即係搞亂個股票市場，即係等你跌夠50%即刻停。豈有此理？1個鐘唔夠即刻同我跌夠咁多，即刻斷。係咁斷。係啦，我哋唔好講呢啲經濟住嘅，講翻你我哋嘅正題先。係，可惡豈有此理？係咁，書局5個人啦，咁其實唔見咗就唔見咗好耐㗎啦。sorry，因為我今次嚟我冇預講呢單，所以我冇做資料搜集。咁唔緊要啦，我哋 hold 翻住先。唔緊要，講多2句先，啦。咁至於呢5個人就失蹤咗啦，咁大家都知咩事啦。其實頭4個人失蹤冇人理嘅，係冇乜人理。直到第5個人失蹤呢，佢呢個人喺香港㗎。其實因為佢老婆搞大件事，係因為佢同晒咁多間傳媒講話，我老公唔見咗。但係佢喺香港唔見啊嘛，呢個人係啦，所以特別大咯。係啊，佢喺香港。係佢喺香港姓貴嗰個喺泰國，嗰個喺外國，所以冇人理。係啦。咁啊，結果有一班喺香港嘅人啦，就留意啦。以為點解會唔見咗嘅呢？咁然之後再睇翻，以為原來佢賣呢啲書嘅喎，係咪有關係嘅呢？咁就佢老婆都話一定有關嘅，一定有關嘅。咁結果好啦，搞咗唔知1個禮拜有冇？因為當你翻香港度假嘅時候，你嘅時間觀念會冇咗。係啊，你會消失咗個時間觀念。今日星期幾啊？唔緊要啦，都係瞓嘅啫。你唔使翻工係咪先？係啦，咁就唔知過咗幾多日啦。咁啊開始有啲議員出嚟話啦，因為啲官員出嚟話啦，佢哋咧應該係自己用自己嘅方法翻咗去內地。係，翻咗內地？你確定佢翻咗內地？因為你有時啲官講嘢，即係發覺你夾定口供先啦。你確定佢翻咗內地？好，即係翻咗內地啦。然之後下一個最差人憎係，即係學你話齋最下流嗰個，星星竟然話
我收到好朋友嘅短信，話呢5個人呢就係去搭呢個洗頭艇嫖妓被捕。哇！真係好冇人性啊！好冇人性其實呢句説話唔係喎，等陣先，呢單嘢好似仲喺澳洲，因為好似同阿 Adam 傾過。已經喺度啦，陣時。我仲喺度嗰陣，因為我仲記得係啊，我應該仲喺度嘅。因為我問我個朋友都好似同佢食飯嗰陣問。係啦。咁然之後，哇！呢個人真係我只能夠引用叮當呢句説話，唔係嗰個 IQ 博士。IQ 博士講咩咧？創作力量和幻想會嚇你一跳。唔係，其實都唔係好叻啫，佢抄套戲啫嘛。有冇睇嗰套戲啊？邊套？飛虎乜嘢？飛虎出征咪就係有班警察佢哋可以坐隻船咁樣平時係警察做嘅啫。係啊，但係你普通人係冇可能做到噶嘛。普通人唔係你今時今日使乜咁煩咧？仲要坐艇。同埋，哇！呢個人佢講話呢5個人同時間搭洗頭艇翻大陸洗頭，即係嫖妓被捕。喂，你留意下新聞都知道5個人喺唔同時間㗎嘛，係啦，所以咧就係，唉，哇！真係你又即係講得出聲嗰度好嘢。好啦，咁啊後尾其實最近咧呢單，咁後尾就好多消息傳出啦。咁啊李生就要 fax 去即係傳真啦，我哋叫 fax 啦，去報平安啦。咁舊式嘅佢啲方法，仲係用 fax 咁時間，好難收喎已經。係咯，而家打個電話好難。WhatsApp 好難咩？即係你都睇得出，你仲要用到 fax， 不如寫封信。仲要手寫，你都知道件事係乜嘢啦。佢當其時第一封 fax 係仲要話。我翻嚟呢係因為有啲事嘅啫，唔關其他人事嘅，大家唔需要咁多揣測。咁但係之後佢係話其他人啊嘛，係嘛？後尾你知道件事越搞越大，咁你知道上邊處理呢啲事其實我唔係啲編劇好渣啊！即係上邊發生呢啲事都叫常見㗎啦。見怪不怪係。點解係咯？啲編劇都仲要唔係佢從來未需要交代過啊嘛，係咪？咁又係平時冇一點交代，今次大家學精咗啦，即係要知道點樣交代。揾咗啲九流嗰啲編劇唔會嘅，因為據我所知而家好多香港編劇上去嘅。OK，即係你見而家新 hit 啲嗰啲大陸劇集咧，好多都係香港編劇寫嘅。勁嗰啲，因為你睇佢咧，而家好似好有當年金枝玉葉嗰啲感覺，上晒去寫嘅。哦，係喎。係啦，咁係可能因為其實嗰啲編劇咧人工好高㗎，聽人講。係。寫一集等於你香港寫一套。哇！係喺內地好享福嘅香港演員，咁啊係。佢啲演員我知演員就揾香港演員、香港編劇，因為即係扯個話題扯埋呢單嘅啫。唔知幾多錢一集㗎嘛？好似幾多萬㗎。係啊，因為佢有一個演員就話咧喺內地做茄喱啡，好似唔知阮瓊丹係阮瓊丹好似好有錢㗎啦，本身都唔窮㗎啦。係啊。佢話咧而家咧喺香港做咧，可能做啲唔知3、4線角色、2、3線角色啦。喺大陸可能再低啲，但係佢話上面有屋俾你住，有2個工人俾你使，即係借渣嘅價錢，燒鵝嘅享受。好啦，講翻呢單就之後我就係扯開話題講呢樣嘅啫。係啦，咁後尾就一個唔夠啦，咁鬧埋，即係衍生到第2個啦。係啊。點解咧？佢就話書局5條友，第一個唔得啦，老婆越搞越大，老婆上埋去啦。落翻嚟叫大家講大家都係唔好咁嘈，因為始終搞到咁大件事，對兩邊都冇好處。咁然之後開始引起外國關注啦，外國媒體開始報導啦。咁結果咧後尾就出咗另外一單嘅新聞，就官媒嗰邊啦，即係官方媒體就話啦。原來姓貴嗰位朋友，即係開頭冇人理其他4個㗎嘛，即係你求其執起一個香港人問佢，你知唔知銅鑼灣書局5個人個名？佢淨係講得1個㗎啫嘛。咁後尾點解會講到第2個個名姓貴嗰位呢？即係你問我哋其他3個，我哋都答你唔到。唔知啦，真係。姓貴嗰位做乜嘢呢？原來官方媒體就話啦，點解佢會俾人捉咗呢？就係佢牽涉到唔知11年前一單車禍。撞死咗個妹妹，然之後棄保潛逃，係啦，咁就話原來佢同呢單案有關，所以咧就要拘捕佢。咁佢自己都要拍段片啦，但係條片好得意喎。你作為你一個專業嘅人士喺呢方面，覺得佢條片做成點咧？唔連戲啦，首先，髮型唔同咗，衣着唔同咗啦，面型都唔同埋好似。面型都唔同咗，好難想象呢條片到底分隔咗幾耐去寫㗎？即係你做服裝嗰陣已經做場記嗰個做助導嗰陣要抵打先啦，件衫唔連戲，
個外套連戲啊，第3唔連戲啊嘛。髮型又要話啦，你髮型又完全唔同，係咯。情緒啊，導演唔啱啦，咁情緒又唔一樣啊。一個仲好正常，一個就大家好啦，放過我啦。嗰個好奇怪，到呢兩條片隔咗幾耐嘅，我就覺得。唔係真人 show 都係一般都要實時啊嘛，你唔會一日做晒啊嘛，好多人分開。咁你呢啲就你重拍嘅，你自己要你拍多段有幾難啫？你前後2段差距咁大。Take 2咁樣又嚟過係嘛？佢明顯唔係 Take 1 Take 2啦，係真係隔咗幾日啦。加埋落去，你睇佢瘦到個人都瘦到，唔知韞咗幾耐啊！第一條片佢一早唔播，佢唔係應該話第一條片佢就識得拍咗先喎。佢嗰度好嘢，我識拍咗先，唔用借 in case， 然之後攞翻出嚟播，就係啦，都幾困難㗎，即係你要一個演員咧，佢可能瘦身完或者剪完頭髮嚟，又再補翻嗰場戲都。補翻嗰場戲真係好難。好難。係啦，咁啊，另外最絕嘅就係有啲內地嘅律師就有啲內地律師敢言㗎嘛，依然都話係佢怕死嗰啲係嘛？唔怕死嗰啲真係唔怕死，內地咁做呢啲嘢真係唔怕死，我覺得勇士嚟嗰啲真係。佢就話。根據內地嘅刑法咧，11年前咧係冇嗰個我真係要揾翻，總之係冇嗰條條例嘅。所以佢話喺11年前，阿桂生應該唔會因為呢件事而要棄保潛逃，因為當年呢係未有我真係要 check 翻先，我睇下晏晝會唔會揾到俾大家。因為霎時之間，我真係冇準備到呢單嘢。咁簡單嚟講呢，就係佢犯咗一個當其時唔會犯嘅錯啦。當其時今日喺香港，即係喺其他國家可能係罪嚟嘅。喺大陸就未。喺大陸係未有條法例，係唔知5、6年前先通過有嗰樣嘢嘅啫。咁即係好明顯就係佢喺當其時冇發生過呢單案啦，即係即係唔會觸犯呢條條例。有啲人就話呢，因為佢嗰個官方媒體出嚟嗰份呢，即係有啲人好勁啊，佢上網搜尋翻呢。原來桂民海佢係人民個民噶嘛，係啊。而當年嗰單係另外名嘅桂民海，就係敏係敏字個民。啲人就話會唔會係內地 search 嗰陣揾翻一個差唔多？因為民同敏我唔知普通話係差唔多讀。係咪簡體字會唔會差唔多呢？應該唔同。我唔識嗰啲。應該簡體字應該唔一樣。但係佢可能趁佢讀音拼音差唔多，咁就攞咗。年紀唔同我聽講有。年紀都唔同噶。一個係老咗唔知10幾歲嘅，10幾年，所以啲人就話：哇，實在係爛尾啊！成件事，法律係基本上穿梭時空。咁啊，到而家最新消息係話咩呢？就係話屈晒落姓桂嗰度啦。係咩？就話即係之前就話佢即係棄保潛逃啦。而家就話佢係同唔知咩案有關嘅。今日點講嘅話，嗰單最新消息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但我記得佢話告個李波呢，即係李生呢，係話佢點樣去勒索其他嘅。係勒索。我記得。佢後尾係衍生到話李波同埋其他嘅幾個書局嘅董事，就係要協助調查，就查桂生。咁啊，最新消息就係話佢哋意圖勒索。係啦。點樣勒索呢？就係出書。出禁書去勒索。即係你唔俾錢我就要出你本書啦，咁嗰啲啊。勒索邊個呢？就係話勒索呢個中國政府。咁呢個就係最新嘅罪名。係最新。係呢個最 update 嘅罪名咯，我都覺得。佢哋啲罪名係與時並進嘅，講真一句。咁啊，當然你話呢件事啲人點睇呢？點解搞咁大呢？同大家分析下啦，咁大家睇下你係邊一邊啦。咁有一邊就會覺得，呢啲人犯罪啊嘛，咁梗係應該啦。但係賣呢啲書喺香港係冇罪嘅。係。佢香港賣中央嘅禁書，咁大家都知道一國兩制，咁喺香港嗰啲唔係禁書嚟嘅。咁啊係。咁啲香港出版嗰邊，即係負責出版嗰邊，都冇禁到呢幾本書，咁即係我喺香港賣呢啲書冇犯法㗎咯。係咯，即係我喺澳洲賣緊呢啲書，你走嚟捉我，你走嚟捉我，即係話我犯法，我喺澳洲賣緊。係更加遠啊呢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啦。咁有啲人就話：咁你賣呢啲書預咗俾人捉㗎啦。預咗添啊！攞條命去搏㗎咁就係。冇遇到㗎呢啲。即係我喺一個法治嘅地方，咁啊最搞笑嘅地方就係我真係。
我有一次見到就係唔知香港警方好似係警方處長出嚟同大家解釋呢件事，就話我哋已經向公安了解咗件事㗎啦，不過佢哋冇答。我嗰下第一下，你好似有我 Facebook 㗎嘛？我聽過。我第一下就第一個疑問就係，佢好嘢嘅地方係佢咁樣講，唔覺得自己冇面㗎喎？你作為香港警務處嘅處長，你問內地公安嘢，佢唔答你，你又覺得 OK？你仲話俾人聽？你仲要企出嚟同大家講話，我問咗佢啦，佢唔答我。你處長嚟嘅喎，即係好明顯係冇乜實際嘅功能啦。唔係大家要咁睇嘅。如果內地真係唔答佢咧，佢咁講咧，佢應該唔會講出嚟嘅，即係自己真係冇。唔係可能佢叫佢話你話俾我。唔係問題係因為可能公安嗰邊有答到佢，就同你講你試下講出嚟啦。咁佢衡量過之後，算啦。或者我話我冇問，好似我冇做嘢，咁不如算啦，我答佢冇答喎，佢唔答，你自己問佢啦。即係感覺上自己可能會多一分可憐啊嘛，即係好可憐，我問咗佢唔答我，所以你自己問啦可以。佢唔答我，試下問嘅時候。咁啊，有啲人就咁睇咧，人哋覺得佢抵死嘅，有啲人抵死，有啲人我覺得佢抵死嘅，即係覺得呢5個人抵嘅，你賣啲算。咁有啲人就覺得唔係喎，而家重點係越境執法喎，即係你數翻好似唔知07年咧都試過嘅，就有幾個公安就落咗去香港，即係踩上門捉人，咁啊點知俾人夾到，就香港警察係拘捕咗幾個人，因為當然遣返翻去啦，你即係做唔到嘢啦，香港警方都當其時。咁啊，即係當年07年都仲可以咁做，咁啊點知去到而家啦，冇咯，佢唔答喎。即係好無奈啊！而家幾無奈嘅，即係你喺呢個生活啊！你見到旺角嗰單嘢咧，幾個啲政府部門工會都企出嚟話譴責，即係入境處都出嚟譴責。入境處關佢咩事？其實佢係政府部門俾嗰啲人嚟啊！咁政府部門嚟噶嘛？啊，你攞到通透啊你！我都冇諗過呢單嘢，我都冇諗過咁樣串佢添。咁啊，有啲人就即刻問下入境處嗰班工會啦。啊，有啲人能夠越境執法，又或者我哋唔好講越境執法啦，我哋話即係我當佢真係自願翻去啦。有人能夠用自己方法翻去，你又唔出聲嘅喎。係啊，你好嘢喎！呢個時候又喺度譴責嗰啲係嗰啲示威者啦。示威者係啦，咁啊，總之書局嗰單嘢就仲發展緊啦。咁不過如果你問我咧，冇噶啦。真係翻唔到嚟，因為件事係有另一啲更加爆嘅事情已經冚蓋咗佢，所以唔會理㗎啦，已經係咪？唔係，會理嘅，傳媒唔會咯，或者等佢放監出嚟嗰陣時再講翻咯。放唔到㗎啦，你唔會放監添喎，直頭。你諗下，唔係話判佢10年8載嘅啫咩？唔知你內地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冇含啊。呢個係即係啲內地朋友同我講嘅，係點咧？即係講開呢單書局係佢哋嘅意見嚟，唔係我意見嚟。佢都同我講話，其實咧應該就走唔甩噶啦，即係唔會出得翻嚟噶啦，即係唔會翻到去香港噶啦。先唔好講有外國護照嗰班先啦。因為你搞到咁大件事咧，如果放翻出嚟咧，一來咧嗰個人又會同你講翻佢被成個過程啦，即係首先佢失蹤嘅過程啦。內地即係翻到去點樣有到咩待遇啦，高絕待遇啦，大家明啦。即係如果放咗出嚟，佢一定會講呢啲嘢嘅時候，咁你俾咗你都應該係你唔會放噶啦。即係你話韞你10年8載，OK fine，可能幾年之後件事丟淡咗，咪俾你保外就醫咯。即係你個個都係保外就醫噶啦。即係你睇下當年啲民運人士咁，個個喺台灣啊，喺美國啊嗰啲係咁噶啦。咁但係短期內唔會放噶啦，一定。殺就唔會死住嘅，唔會死住。即係吊住佢條命添。係吊住佢條命。不過佢哋就話，但係其實內地囚禁嗰啲咧，即係有好多方法。即係當年有一個盲嘅都吊到頸。你都知咩事啦？記得呢個係。盲嘅都吊到頸啊！嗰位被自殺啊嘛。被自殺啦。咁然之後，其實內地最出名監獄嘅咧，就係有一個叫做躲貓貓事件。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冇聽過呢個。躲貓貓即係我哋所講嘅捉迷藏。OK。卜哩哩。蒙住眼捉人嗰個叫咩啊？散盲雞嘛。散盲雞係 ，sorry，散盲雞。
佢就話當年我唔記得嗰單咩啦，就係話有一個犯人喺唔係犯人啫，普通犯人喺監房嗰度死咗。係啦。咁然之後媒體報道就話，因為佢喺監房嗰度玩躲貓貓，撞死咗。係。之後當年嘅網民就已經話：你話你真係當我哋個智商低㗎？你夠膽死同我講話一個犯人喺個監房嗰度玩躲貓貓？哇！睇嚟嗰間監房幾好玩喎，都啲娛樂都幾佛門下喎，電視都冇播。你要向瑞典啊、向丹麥嗰啲學習下喎，人哋真係有工返，有個社區喺個監獄入邊嘅喎，哇！咁啊，時至今日，大家其實都睇到慣晒啦。係啊，好多呢啲嘢同大家講躲貓貓啊、跣親啊、去廁所啊、逃獄啊呢啲其實都，即係你當年都仲會話佢逃獄，所以就瓜咗。咁合情合理啊，其實逃獄應該係唔應該㗎。你唔好話佢喺監房嗰度玩耍盲雞啊！呢啲咁嘅即係我唔評論啦，呢啲始終都唔係我關你事，即係唔關。即係講翻近啲啦，我哋而家最後終於去入正題啦，我哋係啦，咁啊節目開始啦。書局嗰度就唔知㗎啦，咁啊，但係我內地啲朋友即係因為佢屋企都係官嚟嘅，係即係佢唔可以亂咁講嘢喎，所以我唔開佢嘅名咯。即係其中一位朋友啦，其中一位即係你知呢邊好多交睇好多留學生，其實個底都係。如果唔係點嚟咧？有啲紅背景嚟㗎嘛。咁佢都話：唔好。咁你講嘢要小心啲啊！佢哋唔識聽廣東話嘅，你只要嗰啲聽眾唔好幫你翻譯翻，翻譯翻就得㗎。我都係講事實啫。咁啊係。啱啱嗰個內容更加不代表本人立場，完全係。我哋睇緊呢啲 mon 嗰度。我同阿星星一樣啊，都係你朋友同我講嘅啫。係咪 WhatsApp 嗰度俾你？唔係，真係同我講嘅。我可信性應該高啲咁。佢真係同我講嘅呢啲。係啦。好啦，咁啊講翻旺角嗰邊啦，即係魚蛋革命啦。革命我唔會咁形容。唔係咁形容啊！我睇個字眼係咁樣寫啦。嗱，其實呢件事旺角嗰件事咧，首先我唔知大家立場係咩先啊。我拜年嗰陣就我想係你啲屋企人嘅立場。我想自殺啊！唔係我拜年嗰陣，即係見親朋戚友好多啦。我想自殺咁滯㗎。因為佢哋個個都係覺得政府啱，係咪？唔係嗱，佢哋一致有一點咧，我自己都認同嘅。搞咁大咧，其實就冇着數嘅啫。即係去到暴力就唔好啦，簡單。唔好話暴力唔好嘅，因為呢個真係可以講好耐。我哋先講由頭講起先啦。講翻個名先啦，即係以正視聽，方便我哋接下來呢1個小時啊嘛。係啊，係啦。講完呢個名，我哋睇下使唔使去個廣告先啦。好啊。我哋講埋你個名先。得。其實喺香港有好多唔同名嘅對呢件事，咁啊稍為親政府啲啊，就會用暴動去形容嘅。係。我記得我 cap 咗嗰張圖。就係講翻而家喺香港一啲網上嘅媒體同埋一啲嘅傳統媒體點樣稱呼呢件事，我特登 cap 咗呢張，我覺得一定要講。我好似睇過下，佢有唔知幾多份報紙呢，跟住有3份報紙呢，同埋1份報紙啊嘛。係啊，好似係咁上下。我同大家講下，因為我哋始終都要分析翻。呢度。我做咩 send 出去嘅？唔係呢個。係啦，咁啊，用旺角暴動嘅咧，就有一份叫《成報》啦，同埋一個港人港地嘅一個港人港地係一個網上嘅媒體啊，基本上稱唔上媒體，只不過一班自己嘅添啊，自己嗰啲 blog 添啊。唔係，佢喺 Facebook 一個 group 嚟嘅，佢有 Facebook 有 website 嘅。咁但係人都做得㗎。其實就係當年呢個雨傘革命嗰個，我會稱之為革命啊。係啦，雨傘革命後期咧就分咗，即係我哋叫黃絲帶同藍絲帶啦。冇錯啦。咁港人港地咧就係標準嘅藍絲帶集中營。OK。咁基本上嗰邊就愛國嘅，好愛國嘅。係愛國，唔係外國。係愛國嘅，係啦，非常愛國嘅。咁佢哋咧就會用旺角暴動去形容。冇錯，佢個好勁嘅呢單嘢係。就有一啲咧就開始用旺角暴亂去形容啦。冇錯啦。咁啊，傳統媒體就比較多嘅。咁啊，包括啲方向報啊，啲星空，我哋嘅呢個點講啊？即係呢個星體報啦，星體報啦。然之後又即係都係啲左報啊，咁嗰啲就會用旺角暴亂去形容。係咯。咁然之後咧，
其他大部分嘅媒體咧，特別係網上媒體咧，就會用旺角騷亂。係啦，我自己都係用騷亂多嘅。騷亂係。咁就包括我講電視台咧，始終報紙大家學你話齋都冇人聽，都冇人睇嘅。電視台得一個嘅啫喎。係啦，咁而用旺角騷亂嘅電視台咧，就係基本上除咗大台之外，所有電視台都係用騷亂，都係用騷亂噶啦。亞視我唔講啦。好似早排冇新聞添啊！我睇到新聞就係冇新聞，停晒啦。佢今日好似話有翻新聞製作，但係冇糧出啊嘛。有班有黑嘅幫你做住先咯。係啊，即係有班有黑嘅咪幫你做住先咯。唔係因為點解會做sorry 又嚟提咧？點解亞洲電視會有新聞部淨響做新聞咧？事源係因為根據香港嗰個發牌條例啊，即係佢有牌噶嘛。亞視係而家仲有係。仲有去到4月啊嘛，4月就係話，如果你一日冇2段新聞嘅話呢，係要罰錢嘅。呢個係免費電視牌照最基本嘅原則。OK，只係要2段新聞。咁啲人就話啦，即係亞視嗰邊自己針過，驚罰錢。即係如果你罰錢嘅話呢，就係令到冇糧出嗰邊呢更加冇糧出。喂，你幫你捱住頂住先。政府都仲要咁樣同我爭錢。你都唔參在嗰100幾毫啦，係嘛？喂，而家幾廿人等開飯喎，咁啲人就話：唔好算啦，新聞部我幫你翻住工先啦。即係至少報咗新聞，唔好俾政府罰我哋錢先。咁啊，之後可以有得商量啦。係啦，咁啊，其實其他嘅 Now 啊、有線啊、香港電台啊、商業電台、新城電台嗱，嗰邊嘅電台全部都用騷亂㗎。香港嘅電台全部都係用騷亂去形容㗎。冇錯。係啦，咁啊。但係用暴亂嘅話，基本上香港有10份報章度啦，有8份都係用暴亂去形容噶啦。係啦，咁剩翻嗰2份就係肥佬黎啦。係啦，蘋果係嘛？蘋果啦，同埋信報。信報都係。係啦，我估唔到信報會用騷亂嘅啫。係咯，係啦。咁就其他就明報反而係最中肯，即係最中肯啊！唔係，我冇話中肯嘅，中肯好似偏幫咗某一方咁，即係最特別。佢用旺角大衝突。哦，衝突添，衝突啫，去到騷亂都冇。好簡單呢件事，成日都有㗎。哇！你即係我細個睇明報覺得話，你都阻得好緊要啊！咁我後尾唔睇明報啊嘛，細個。佢唔睇。以前唔係嘅，以前中學嘅時期睇東方，學校屈我哋，哇！梗唔會啦，東方有成人版㗎嘛。當年學校屈我哋買報紙嘅時候，就係咪明報㗎啦？仲捉你唔到？梗係啦，喂，唔好話。咪就係睇東方。東方呢啲嘢，梗係趁屋企人瞓着咗，其他已經就冇嗰份。唔好講呢啲事啦，因為俾人抽咗啦呢啲應該。係啦，咁啊，總之我哋配合翻大部分嘅電台啦，咁我哋用翻旺角騷亂啦先啦。係。咁我自己其實當日咧，我就即係你知係年初一啊嘛。年初嚟嘅係。其實喺早一日年29，今年冇年30啦，冇年30大家知啦。年29我先至喺嗰度食完嘢。哦，就係喺即係發生事故嗰度啦。咪就喺後巷嗰度咯。OK。我個 friend 先喺嗰度買一個臭豆腐。係。然之後。咁你之前嗰日嘅情景有冇任何特別？冇問題。因為中街都係小販啦，其實就冇小販㗎。喺後巷。唔係小販出邊嘅，係喺後邊嘅。係小販，但係佢哋喺晒後巷。唔係話喺街度擺咗。冇喺街。哦。有一兩檔喺停車場門口，係因為停車場啲人，即係你知嗰邊咩人管㗎啦，大家都知㗎啦，我唔多講啦呢個就。咁就幾檔咯。之前嗰日就好風平浪靜，風平浪靜，完全諗唔到第二日發生啲咁嘅事。係咯。其實點解會有嗰件事呢？起因呢係因為喺地區，即係我哋叫桂林夜，唔知桂林夜市。屯門嗰度？唔係，嗰個良景。係。桂林我唔知喺邊，桂林咩？桂林街，桂林街咁就係即係有夜市嘅。俾人趕啦已經嚇。係因為捉咗其中一個阿姐，咁呢個阿姐呢其實就好不滿，因為過去幾年呢食環署呢就已經係阻止佢哋捉呢啲小販㗎啦。哦 ，OK。咁而今次呢又捉咗呢個阿姐，咁啊結果有班叫做本土派嘅朋友，即係而家其實自從雨傘革命之後，香港分咗好多批人嘅。即係你唔好以為藍絲帶就淨係一批，黃絲帶就淨係一批。其實黃絲帶仲要分本土啦、網民啦，一啲冇乜意見啦。咁而本土派呢，其實就係最激進嗰班嚟嘅。明白。本土派基本上就係佢哋係最比較提倡係香港要獨立。
哦，有啲咁嘅事啊，原來真係。有，但係冇見到啲咩。個人嚟講，其實香港係冇可能，冇可能嘅，係冇可能。即係你稍微有少少嘅地理、政治、經濟各方面嘅，我簡單一句常識啦，係咁樣聲。有常識咧，你都會知道香港係冇可能獨立㗎。只不過我哋係但求安穩啲啊。 2047年之前唔好搞咁多嘢嘅啫。即係舒舒服服啊，希望。即係2047年大家舒舒服服咁啦，算啦。應該就。即係我哋唔期望好似澳門有錢派，但係都不至於太過內地嗰套先啦。即係會好似每一個政策推出嚟都係同你係過唔去咁啊嘛。其實呢個真係點解會搞到咁大件事呢？我唔中意嘅有一啲人係，佢哋係好單純，我唔會話佢蠢。有啲人係好單純，佢哋淨係會睇一件事，佢就會話：哇！有一班人喺旺角暴亂喎，搞事喎。但係其實如果你要睇嘅係要睇之後邊到底點解有啲人要出嚟做啲咁嘅嘢？點解會有班本土派嘅人士啊？係因為2年前雨傘革命。我哋講一個時間先嚇。封咗先。係。現在嘅時間係11:03。由於我講得比較激動啊，同埋由於時間到，我哋可以去廣告先。講先。係好啦，廣告之後呢，翻嚟我哋 Nelson 繼續同我哋報道佢當其時嘅心情同埋睇到啲乜嘢啦。係啦，咁啊，其實點解話睇住成件事發生就唔係因為我去到，或者咁講啊。我嗰一晚，我係由知道呢件事開始，即係到即係有人喺旺角集結開始，即係警方同本土派對峙嗰刻開始，我就一直追蹤住成單新聞。然之後我係因為其實而家科技真係好發達，有好多叫即時嘅片段啊，即係睇到當其時嗰一刻發生。網上啦，電視都有，電視都有。即係大台做緊，大台喺新聞台個格仔嗰度播緊，我就淨係睇個格仔。不過你電視好大嘅，完全冇理上面主要新聞講啲乜嘢，我就淨係睇個格仔。哇！佢真係好厲害㗎，佢一有咩唔妥咧，即刻 cut。即係有個人真係嗰日喺度睇住啊！一影住警察即刻 cut，一影到警察毆人即刻 cut。係你永遠唔會喺大台嗰度見到警察毆人。係好厲害嗰下，但係會影到嗰啲示威者毆警察啊？梗係影到啦。OK， 還原成件事先。記得嗱，我只能夠講，縱使當日我由頭，即係我唔係由頭啦，我由有人集結，即係睇成件事，睇到第二朝早，我嗰日真係冇瞓，完全冇瞓。睇到第二朝早，我都唔敢講我自己對成件事非常十分清晰地了解。但係有啲人只不過扭開電視睇咗大台半個鐘頭都冇嘅新聞就企出嚟就話：哇！嗰班友啊！我拜年嗰陣我就係見到啲咁嘅親戚，我就話佢：你睇咗幾耐？冇啊，睇新聞咯，睇報紙咯。我話：哦，我嗰晚睇咗成晚，我都唔敢講呢咁嘅説話。我嗰日係唯一拜年嗰日，我成件事我即刻因為忍唔住你聽我哋講嘢咧。好多話題咯，咁年初一冇即刻有親戚知道發生咩事，即係話：算啦，生日流流，唔好講呢啲啦。係，見到我樣開始嚟了啊。係，哇！真係聽到哇，你哋點解咁講嘢中肯少少，我覺得。OK， 成件事係點樣嘅咧？咁話説香港方面咧，我唔知大家都喺香港生活過啦，可能聽嘅朋友有啲可能冇喺香港都係啦，可能有，因為有啲馬來西亞朋友啊，有啲越南朋友啊，有啲廣州嘅朋友唔係好清楚香港個傳統。傳統有講緊，唔係合法㗎。講真一句，就係年初一、年初二、年初三呢3日啦，咁啊公眾假期啦，咁就會有一啲嘅小販檔就會推車仔出嚟，咁就擺檔賣嘢食。咁當然唔係合法㗎，法例係冇發牌俾呢啲人㗎。冇錯係。但係喺過往10幾20年。真係10幾20年，或者唔止㗎咯。咁其實20幾30年 ，OK， 20幾30年，我真係我細個，我話冇聽過。我細個都有啦，唔好話你細。係啦，你細個都有。一定係咁㗎，冇人會做嘢㗎嘛。係咯，因為大家叫做，因為當年或者有啲人係歸咎於港英政府，就話英國佬當年唔做嘢，係你哋做壞個頭。OK。就話點解你農曆新年要俾班人擺檔，皆大歡喜嘛？因為係咯。新年流唔係點解當年俾擺檔咧？大佬啊！當年港英時期，你全部鋪頭都唔開，係
係因為你鋪頭唔開，所以當年先有小販檔出嚟推車仔服務大家，俾大家食嘢。即係唔同而家啊嘛！而家你試下，以前而家係咪都係冇乜開嘅咋？以前梗係唔係啦，我好耐冇翻工過年啦。而家農曆新年鋪頭照開商場。初一都開嘅。以前你初一你商場你睇下見唔見到個鋪頭開啦？除咗酒樓。而家又開都開。而家賣鞋都開啊！我哋鞋喺聲新年唔買鞋噶嘛，賣鞋嗰間都開啊。咁啊係。而家以前新年要你翻工商量唔該。而家冇啦。而家你新年唔翻工唔使出糧。冇糧。咁啊係。OK， 咁當年係因為有呢個問題，所以形成咗就係 OK， 年初一、年初二、年初三，鋪頭唔開檔，咁你哋開檔咯。咁啊，當年冇食環署，我知唔知市政局噶嘛？定區域市政局噶嘛？我唔記得咗點分啊。唔識我都。我記得有市政局同區域市政局啦，因為當年小學要考嘅。係啦，咁啊，當年佢哋就話 OK 啦，咁 fine， 因為捉人嗰班都放緊假啊嘛。捉人嗰班都去緊，即係捉人嗰班都食緊嘢啊嘛。捉人嗰班都食緊嘢啊嘛。咁好啦，近呢2年唔係啦。我自己最深體會點解呢？我住青衣嘅。係。青衣喺10幾年前，每一晚喺巴士站嗰邊都有小販擺檔。OK， 即係你細個嘅時候啦。係啦，一開始係真係仲係車仔，後尾呢，開始有班，自從領匯。有咗領匯之後呢，多咗一班保安出嚟趕啦。咁後尾開始冇車仔啦。咁但係我哋香港人有智慧噶嘛，冇車仔咯。你同我講上樓攞俾你，或者喺隔離花園嗰度攞俾你，因為佢哋就係喺啲，佢哋有分門市啦，同埋 mini kitchen。點嘅呢？你喺門市落柯打 mini kitchen 喺領匯管轄範圍之外，即刻煮俾你，或者你自己過去買。OK， 係啦。咁啊，當然你唔好喺呢度落單過去同佢講要啦。你一係就直接過去買，一係就你喺度落單，我攞俾你。係喺度等。係。咁啊，後尾越嚟越過分啦，越嚟越多保安啦。過分嘅係保安多咗。sorry， 越嚟越執正啦。OK， 執得正係。唔好話越嚟越過分啦，越嚟越執正啦。係。越嚟越多保安啦，開頭2-3個、4-5個，後尾成10個保安。好啦，後尾去到下一步點樣呢？原來24小時保安唔係啦，點解要趕住嗰班友呢？因為呢，原來領匯自己想搞啊。OK， 好啦，搞夜市，自己搞24小時夜市，其實都合理啊。其實都係啦，咁冇嘅，你在商言商。咁啊，佢都好人嘅，佢就話你哋呢啲小販檔想做嘛，唔緊要，因為始終 friend 啊。即係你問我都識幾個阿姐，因為日日幫襯嘛，因為金菇肥牛啊、串燒啊咁。佢哋話 OK， 你想搞嘛，唔緊要，入嚟啊，俾錢有錢就唔使擺小販檔啦。咁啊係 OK， 咁但係其實最後咪又係大財團立埋。咁不過 anyway， 咁其實我當其時我自己都執着咗好幾年，執着咗6-7年。係咩意思呢？執着喺邊度？唔幫襯。係唔幫襯，係入咗入邊嗰啲，唔幫襯嗰個夜市嚇，即係喺入邊嘅。佢直頭已經唔係商場啦，佢喺商場外邊，人哋原本擺車仔嗰個位，自己搭咗個位出嚟，係直頭叫好似鋪位咁啦。但係佢淨係夜晚先開，唔係全日開24小時噶啦。咁但係後尾過咗6-7年之後 ，OK， 唉算啦。執咗嚟做乜嘢啦？都有幫襯翻啦。肚餓啦，真係捱咗6-7年，仲要食。捱咗6-7年，因為我係中學時期開始食，去到我差唔多中6、中7嘅時候，就戒咗6-7年，就冇咗呢樣嘢。我就同自己講，我一定唔會食呢間嘢，唔會食呢幾間嘢。但後尾唉算啦，肚餓啦。結果今次翻到去，我覺得繼續係咁買到好多。唔係，自從嗰個旺角事件發生之後，我都覺得。咁啊，其實呢個方法都幾好嘅，即係至少你農曆新年又開，平日又開，咁啊又唔使俾人揼啊，又唔使俾人揼，咁都幾好。因為我第2日都有 win 啊，都係啊。初2我已經落去幫襯啦，即刻話，琴日發生咁大件事，落去幫襯下先。所以即係你件事最原始就係呢幾年開始啲地產商唔滿意啦。搞嗰班友仔啊，擺檔嗰班唔想見到佢哋啊，咁啊食環署開始執法做嘢啦。係，其實如果你問我成件事啊，旺角成個騷亂
最有問題嘅咧，係食環署啊，就係食環署啦。係冇錯。點解咧？如果你食環署唔係話你唔可以執法，執法係完全正確嘅。係執法係正確，嗰班人係犯緊法，完全正確。但係如果你食環署，你平時秉公辦理上水走水貨嗰班，你日日捉，晚晚捉，捉到冇水貨客。藥房嗰啲，你日日捉，晚晚捉，唔好俾佢阻街，唔好擺啲嘢出嚟。你所有嘢都叫揸正嚟做，唔好淨係捉阿婆賣花，阿婆賣手襪。你啊4-5個食環署職員圍住阿婆話要捉佢，充公佢啲嘢。即係你平時做好個底嘅，well 你同我講話對唔住，我哋而家要捉正嚟做，新年流流都唔可以擺檔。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哦咁啊，而家都係咁噶啦，冇辦法啦。咁你哋揸正嚟做，即係你都幫我趕走咗班水貨客，咁你哋揸正嚟做，哦咁得啦。但係你唔係啊嘛，係咯，你食環署平時你做唔好，又做唔到，你今時今日同你講話執正嚟做啦，我執正嚟做咁啊！喂，大佬啊，大家都知道咩叫官商嘅，係咯。然之後最煩嘅就係佢係派你幾個人嚟。佢係明知道咁啊，即係之前嗰班本土派就話我哋嗰晚會去保護班夜市嘅。咁你派幾條友嚟，即係幾個食環署職員嚟，咁啊俾人圍就驚啦，你 call 警察。咁啊警察是不然要到噶啦，即係你唔 call，即係其實食環署，即係你唔 call 警察嗰一下呢，係冇警察嘅原本。你食環署你又要嚟執法，平時又做得唔好，咁啊又執唔到法。咁啊要 call 警察，咁警察收到 order 又要派人嚟，因為真係㗎，喺食環署俾人圍 call 警察之前係冇警察嗰度，可能警察都幫襯緊，你知警察不嬲幫襯，即係行必都要食嘢㗎嘛，可能佢都幫襯緊。好啦，咁你 call 台話派警察啦，咁啊，哇你咁大班人喎，咁唔可以 call team 㗎嘛，咁啊 call 成隊，即係成個環頭嚟咗咁就係。好啦，即係所以你問我嘅話，食環署即係你。冇人，但係最盡嘅地方就係時至今日冇人話過食環署喎。係，我就冇留意過，所以我睇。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冇人講到嘅。係咯，而家大家唔會覺得食環署係好有問題。因為我哋睇報道咧，一開始已經係有警察即係開槍㗎啦，已經去到即係一開始。澳洲可能係啦。係啊，我哋一開始已經係見到警察開槍嘅事。因為你問我咧，其實係擾攘咗好耐㗎啦。由嗰班本土派嘅人士到本身食緊嘢人士。同嗰班警察對視咗差唔多2-3個鐘，好啦，咁啊開始有嗰啲本土派就企上車頂啊，用個嗰啲喇叭講嘢啦，大聲公講嘢啦，咁啊叫大家快啲出嚟支援佢哋。係，嗰一下我心諗你爭啲去啦，絕對冇咁諗過。我心諗，因為我同佢哋理念唔同啊。咁啊係，佢哋係真係激進嗰班嚟嘅，佢哋覺得係要用武力解決一切。冇錯。我覺得成個概念唔同，同埋如果你問我嘅話，其實成件事佢哋最豬嘅地方就係人哋喺後巷擺檔冇問題，佢同人講你推住去擺檔啦，我保護你。你乜人啊？你保護人？然之後嗰班小販就聽佢講話，咁我出去擺噶咯，你保護我啊嘛，咁我出去擺啦。人哋喺後巷冇問題，因為即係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冇嘢揾嘢嚟做。咁啊係。所以嗰班都蠢噶啦，我覺得係啦，咁就好啦。後尾點解開始有零星衝突呢？警察當其時就推咗一個高台出嚟，咁而呢個高台呢，其實對於有參與過雨傘革命嘅人呢，就會好記憶猶新噶啦。因為出到高台呢，咁啊就嚟料噶啦，咁啊啲人就開始不滿啦，咁啊後尾就開始有啲盾牌出現啦，咁然之後就仲未開槍啊呢一刻有排。凌晨先開，排晒陣先至搞咗一樣，原來搞好耐。我以為係嗱，都話我哋一睇真係完全唔同。我哋以為一開槍先至搞嗰件事係咁樣。冇啊，總之又開始撞啦，衝撞啦，即係開頭都係推下咁，即係普通示威嗰啲嘢啦。咁後尾好啦，警察退啦，即係退出嗰個叫做山東街，OK，定砵蘭街嗰邊？砵蘭街同山東街咧，山東街第一直，砵蘭街就朗豪坊嗰度啦，打橫嗰條啦。咁啊退咗，咁啊大家諗住，我以為嗰下都退咗啊，咁啊是但咯，咁即係大家繼續食嘢，咁我瞓覺噶啦。點知唔係，轉頭翻嚟 call 咗嘛，call 咗更多警察嚟，
兩邊包圍。好啦，咁啊結果就即係你拱我拱你啊，拱下就擺檔嗰邊繼續擺檔啦。因為後尾個警察個 focus 點已經唔喺擺檔嗰班，因為對於警察嚟講，我嚟嘅唔係捉擺檔嗰班，我嚟嘅係捉示威嗰班，所以擺檔嘅繼續擺檔，示威嗰班繼續示威。即係所以你見到我有一啲唔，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出去嘅原因係因為呢件事錯咗啦，成件事已經。即係我唔會話，即係因為香港政府話我哋呢啲人成日幫嗰班示威者諗理由，又話呢樣嗰樣，其實我都有嘅。但係如果你問我都覺得其實本土派嗰班係小事化大啦。係啦，咁然之後好啦，咁其實當然啦，警察嗰方面都係兩邊都小事化大緊啦。冇錯。即係我哋所謂危機處理就係將大事化小。但係如果你將小事化大，咁叫製造危機。冇錯。你有得嗰班友食嘢，有得嗰班本土派屌揈喺度唔知做乜嘢，你咪有鬼佢咯！新年流流搞唔到嘢，即係唔通真係各位新年流流真係為咗粒魚蛋，真係想走去暴動咩？一邊就係揾藉口搞事，一邊就係揾藉口去鎮壓。係啦，即係我咁講啦。係啊，冇錯。即係有啲人係咁諗。我見到有 Facebook 有個人 po 出嚟咧，唔知有冇見過嗰份嘢咧？喺你啱啱講嗰當其時警民當其時喺度對峙咧，佢有幅相就有條友仔咧喺度扭蛋喎，你冇見過？哇！呢個真係經典，呢個真係經典嚟嘛？係事後好耐先出咗嚟，嗰單真係經典。佢影住佢喺警察前面嗰間嘢喺度玩緊扭蛋。我哋緩衝一下先嚇，因為頭先講到咁激烈。係啊，你有睇過啊？即係有睇。咁扭蛋我哋澳洲都有噶啦，所以扭蛋就係你入一個 coins， 然之後就擰之後跌粒蛋出嚟，咁你可以開粒蛋，唔係雞蛋啊，玩具嗰啲係啦，玩具嗰啲啊，咁你扭開佢咧，入邊有個玩具，好開心噶啦。咁試完咧就係當其時咧就唔知邊個呢個咧，咁啊喺 7-Eleven 唔係點個扭蛋機會嗰度咧？佢就想做個圍欄咁嘅嘢，咁你冇圍欄嘛，咁啊推咗 7-Eleven 嗰啲扭蛋機出嚟擋住先，咁啊唔知點解有邊個見到扭蛋機，因為我想領嗰個走去領，真係有啊，真係俾人影低咗啫嘛，即係後尾有啲人就話，以前我哋叫雞蛋與高牆啊嚇，即係高牆就係政府啦，雞蛋就係我哋啲零星市民啦，而家變咗扭蛋與高牆。你啲扭蛋同啲高牆點樣對抗咧？係咯，好似真係唔怕死喎！其實調翻轉都幾危險嘅。唔係當其時應該係未發生大事，大家都。但係佢係你見到班警察已經喺晒嗰邊企喺度對峙緊啊嘛。可以企啫，咁大家係企啫嘛。咁即係有咁多嘢發生。即係開頭好啦，後尾就開始嚟了啦。後尾就開始越搞越大啦。咁啊離開咗砵蘭街啦。離開咗山東街啦。即係嗰邊真係仲食緊嘢嘅，到凌晨佢哋都仲食緊嘢，仲賣緊嘢。食環署唔見咗啦，已經。可能食環署走晒啦，已經。食環署翻咗屋企瞓覺啦，已經。冇我哋嘅事，咁我哋翻屋企瞓覺啦噃。真係啦，食環署後尾唔見晒。冇捉啊！嗰邊有嗰邊打，呢邊有嗰邊食嘢。好啦，咁啊嗰邊開始嚟料啦，咁啊越打越大啦。好啦，後尾點樣咧？我只能夠講嘅就係。如果冇2年前嘅雨傘革命，今時今日唔會有旺角騷亂。點解呢？我喺香港同人講呢件事呢，即係大家知道我本身比較乞人憎啦，比較幽默啦。我就話啦，其實警察嗰碌棍攞出嚟卜人個頭呢，就同男與女我哋發生即係發生特殊關係嗰個卜係差唔多嘅啫。係 OK。即係都係搏噶啦，叫做我哋廣東話幾博大精深嘅，都係用搏噶。咁嗰個我唔講太多啦。咁警察攞到棍出嚟搏人個頭呢，就同嗰樣嘢一樣嘅啫。你未試過呢，你都係得個諗字嘅啫。當你試咗一次之後呢，第二次就冇乜嘢噶啦。所以當年雨傘革命，啲警察搏咗第一次之後，用到棍，警棍啊，聲明係用警棍搏咗一次之後，第二次就話咁，我上次搏完冇人鬧我。阿禿鷹即係當其時警務處長就要企出嚟同我講話，我冇錯。咁啊，今次應該揀輕鬆好多啦，輕鬆好多啦。今次就即係以前都仲喺度話過分暴力啊，後尾發覺冇過分暴力㗎，而家唔會過分暴力㗎，而家冇錯。咁啊，開始啲胡椒噴霧已經當年出胡椒噴霧，大家覺得好大件事㗎啦，而家準備緊啦。而家已經覺得胡椒噴霧啊，洗眼啦，
以前胡椒噴霧已經過分暴力㗎啦嘛，而家胡椒噴霧好等閒嘅啫。好啦，咁啊結果你冇得話公平啊，即係有啲人話你犯法，警察打你好公平啊，係公平嘅，麻煩放低支槍同放低碌棍，咁啊叫公平啦。有啲人話啲示威者攞盾牌啊，揾嘢掟啊，好暴力。係喎，喂大佬啊，我俾人打緊，喂嗰邊揮舞緊，即係你如果有睇片啲警察係點樣揮舞碌棍呢？我唔知佢哋係咪練過嘅，係即哇！我出嚟大家睇唔到我動作啊，係先從右揮左，再左揮右，孔武有力，好流暢。咁而打機打得多咯。係咯，啲人話啲小朋即係啲學生打機打得多，所以咁暴力。我心諗唔係啊，嗰邊都唔差，係咪先？即係當然佢哋有牌㗎啦，我哋叫做即係我哋以前話警察有牌爛仔咁。冇錯啊，而家都係啊。而家唔好，我唔會冇人咁講啦嘛。唔爛仔啦，升個級啊！我諗又係冇啦，其實都冇分有唔有牌㗎啦，而家開始冇分啦。你問我都冇分有唔有牌。OK，anyway，咁啊好啦，之後當然部署失當啦，有一樣嘢就係你嗰邊就一堆警察，嗰度得5個交通警，5個交通警對成100幾200人。然之後有一樣嘢我好唔中意嘅就係大台個報導手法。佢哋就淨係影嗰啲交通警點樣俾人追打，然之後點樣俾人追打到要開槍。然而佢係冇報導過喺啲交通警俾人追打之前，啲交通警係點樣追打啲人。係咯，即係佢一面淨係播一面嗰啲咯。係啊，好得意㗎。大台嗰度呢，朝頭早10點鐘，你仲見到佢話警察執起嚿磚掟人，下晝2點鐘已經冇咗嗰條片。即係佢第一次報導係有報導咗事實嘅。我只能夠講大台嘅新聞與時並進嘅程度係去到每個鐘頭都與時並進緊嘅咧。咁其實好容易嘅啫，而家今時今日嗰啲嘢。Anyway， 咁對於佢哋個台嘅立場嚟講，佢哋冇做錯嘅喎。唔係，佢哋有立場，有冇玩啦？係啦，佢哋冇做錯嘅喎，咁佢哋係要做一樣嘢噶嘛。咁啊係。即係始終你即係官方媒體官媒，我哋以前係叫亞視啦。咁而家亞視都咁啦。冇咗咁得翻。咁而家大台咪官媒咯。即係佢係要做呢啲嘢，所以佢冇錯㗎。冇錯。係啊，佢冇做錯嘅。不過以傳媒嘅角度嚟講，佢係唔應該咁解。唔係幾啱啦，係啊。係啦，咁但係佢冇做錯嘅，佢要咁剪㗎啦。即係佢唔敢剪，又俾人鬧㗎啦。好啦，咁然之後啦，咁當然啦，咁你話示威者嗰邊絕對冇啱到啦。打警察追打到咁樣，然之後仲要起磚嗰下，我都真係唔係好理解到起磚嗰下。所以你見到起磚掉磚之後，有警察爆晒光，有見到個警察喺唐眉嗰度爆晒噶嘛。但係咧，我又睇到有另一則消息咧，話其中一個警察係佢唔知係之前黑警啊嘛，話佢唔知係誣告一啲無辜嘅市民咧，有冇見到嚇？就係嗰個俾人打爆光，咪就俾人掟磚打爆嗰個咯。所以佢話咩？跟住啊，咩因果報應咁樣嗰啲。係啦，係真係咁啊！有段新聞嗱，講。幫阿 Sam 補充資料先啊，即係我哋唔好成日話黑警前黑警後。咁話說嗰位警察咧，即係俾人掟中嗰位喺個新聞前邊喎，女喺地嗰個咧。話說咧，即係新鮮滾熱辣嘅，佢就係原來之前佢就捉嗰啲示威者咧，又係。咁就話人哋襲警。又話佢睇住人哋打佢。即係睇住個示威者打佢，咁啊告上法庭啦。然之後法庭睇翻，條片喺度啊，睇下佢幾時打過你。sorry， 我記錯咗啊！即係冇打到佢啦，即係屈佢啦。梗係冇啦，屈佢啦。有片就係證明佢係有片，梗係有片啦。佢係冇告啦。冇啊！而家你科技發達之餘，大家都知道，大家都即刻影出嚟。梗係啦！喂，你真係靠大台電視機同埋靠警察嗰部 cam， 你揾唔到你揾唔到證據㗎。咁係。即係你諗下，有另外一樣嘢，大家唔知唔知嘅，雨傘革命拘捕咗好多人噶嘛，係啦，7成以上都告唔成嘅。OK， 7成以上都係無罪釋放嘅。因為7成以上都係話警方俾嘅資料唔吻合啦，唔可信啦，同埋冇證據啦，根本就。因為佢當其時話襲警就係捉到你，即係話襲警，踏上車先。而時至今日，今次都係啦，因為你見到佢今次係快刀斬亂麻。好快就捉咗30幾40人，40幾50人，連唔關事嗰啲捉埋先。係啊，數字嘛。即係以媒體上嚟講，最緊要係數字先。
告唔告得成係之後嘅事。咁同埋佢而家用暴亂罪一條6-7年之後冇乜嘅罪，冇乜嘅罪名嘅，即係以前都冇發生過呢條罪。點解呢？一來冇先例啦，係咯，因為襲警有先例啊嘛。你暴亂罪牽引好大噶嘛。你暴亂罪，你上網叫人出去旺角，你就係暴亂罪。即係點解佢一定要定性呢件事為暴亂呢？唔叫騷亂呢？冇騷亂罪啊嘛。如果你定咗呢件事為暴亂罪嘅話， OK， 咁你只要叫人出去呢，咁你就犯咗暴亂罪。咁啊係。你叫人出去暴亂。但係如果你話我唔叫暴亂，我叫騷亂，我叫示威，我冇示威罪噶嘛。即係我如果你叫人出去示威，你冇犯法噶嘛。咁啊係。所以佢一定要叫暴亂。點解佢唔用暴動呢？因為嗰條罪唔係叫暴動罪。係，呢叫暴亂罪啫，冇錯。所以佢一定要叫暴亂。咁好多人可能而家暫時當然未知啦，拉完之後。因為我自己就有研究下呢啲啊。我資料搜集得比較全面啲嘅，即係雖然大家可以聽到我係歪埋一邊噶啦，我係一定係歪埋一邊嘅。係。終歸我見到嗱呢件事就大概係咁多啦。咁當晚之後就追打交通警開槍。係咯係咯。然之後你所謂嘅抌磚啊、放火，全部都係開槍之後。有好多人以為我啲親戚同我講話，佢哋唔掟磚唔放火，個交通警點會開槍啫？將件事調轉咗嘅。我心諗，哇！真係好彩，我當其時真係成晚跟住嘅啫。係咯。即係有啲人話，即係內地咪有份報紙叫《環球時報》嘅。呢一份報紙係好多年前有人同我講話，唔好睇咁多啊。壞佬噶，因為啲內地嘅朋友已經咁同你講。有啲人同我講，因為佢話官媒嚟嘅呢啲。我今時今日已經同人講話，唔好睇咁多 TVB， 都已經變埋。唔好睇咁多大台，真係。或者你唔好淨係睇大台。係。你如果淨係睇一個台呢，你會發覺你知少好多嘢。係。單就淨係我睇 Now 睇有線再睇，因為我真係睇晒3個台。你唔可以淨係睇一個台嘅時節。你今時今日你唔可以淨係睇一個台，你亦都唔可以淨係睇 Facebook。你 Facebook 嘅話，你淨係睇到啲警察點樣打人，啲示威者點樣俾人打。係。你要睇晒所有嘅傳媒，即係我比較得閒啦，因為嗰陣放緊假啦。你真係要睇晒所有媒體先知道原來件事係咁樣發生，一環扣一環。係咯。然之後點解啲人會執磚啊？點解啲會放火啊？嗰啲其實呢啲我都唔知乜人嚟㗎啦，已經去到。你又真係蒙住面，你話佢係示威者又得，你話佢係臥底又得。Sorry，我附近比較乞人憎。係。你話啲人扮示威者，即係滲入去嗰啲係嘛？嗰啲叫因為有前科啊，始終係你由雨傘革命當其時開始已經有滲入咗，到早2-3個，即係呢件事之前，港大都有集會噶嘛？係啊，即係港大又話俾人圍啊李國章嘛。但係其實咧，阿 Nelson，我咁諗法咧，呢件事好似係一個鋪排喺度啊。嗱，呢個真係你覺得咧？斷估㗎咋嚇？如果你話係有鋪排，係有計謀，即係啲官企出嚟 ，sorry， 啲官企出嚟，俾人訪問嗰陣都話，呢件事係有預謀、有計劃嘅。係點解啊？咁有啲人又相信有計劃、預謀喎？點解啊？啲人又攞晒盾牌出嚟。咁當然本土派就話，梗係有盾牌啦，我哋有經驗噶嘛，即係唔通臨時臨急先整個盾牌出嚟？咁梗係有準備噶啦。咁至於你話有計劃。有好多人都諗係邊個計劃出嚟嘅呢？咁而家結論上，你覺得整件事發生之後呢，邊個人啊、邊批嘅方面係最大得益嘅一方呢？冇人得益嘅呢件事，冇人得益啊！唔會有人得益，絕對冇人得益。香港政府唔會得益，佢管治威信有問題。香港市民唔會得益，只會令到香港警察同市民個對立越嚟越深。係啊，然後小販你如果話最大得益者，其實都冇，小販都冇得益嘅。小販冇得益，佢原本喺後巷之後佢出咗嚟，可能做多咗幾百蚊生意、幾千蚊生意咁。而會令個事情壞咗。頭先點解我要引用卜嗰個例子呢？即係你卜咗一次頭之後，卜第二次頭會輕鬆啲呢？係，即係同男同女之間嗰個卜係差唔多。Sorry，我希望冇小朋友聽緊。有嘅唔該家長指引一下嗰個字啊。俾大家學下廣東話，係啦，我都唔知點解嗰個廣東話點樣嚟，我都真係唔好明。我都唔。Anyway，我唔係講呢樣啦。即係你試過一次之後，第二次輕鬆好多。到你試咗第二次，去到第三次又更加輕鬆，第三次、第四次更加輕鬆。明白。你今次開個槍，
你下一次開槍又簡單好多。係。而家仲要係你開咗槍之後點樣啊？同你講話佢冇錯。應該嘅。應該嘅。係。下次一見到同僚俾人打，唔使等咁耐啊！即係今次都拖咗幾個鐘。一見到俾人打，即刻揞，真係㗎。你上次七個警察拉人埋一邊暗角打人，到今時今日都未判到，好似不了了之係嘛？唔係排緊期嘅。跟緊啊！而家律政司嗰邊話要求呢個新消息啦，即係當年雨傘革命期間有7個警察拖咗個人去牆角嗰度打，今時今日過咗2年幾啦。最新消息係乜嘢呢？律政司就要求幾個電視台同網媒體提供片段，同埋要個記者嘅名。我話我唔單止條片，我要連邊個拍嘅都要知道埋。咁好恐怖喎，其實真係。大家知咩事啦？點解要揾個記者啫？就係要捉你出嚟夾口供嘛。話你點樣拍嘛？點知慶幸嘅就係法官暫時所睇呢，唔受呢一套嘅。即係點解？其實法官佢哋嗰個法律意識係最重嗰個嚟，因為香港嘅官員有一位官員2日前已經公開聲明話喺香港政制係永遠領先於法律。呢個係錯噶嘛？你法律係一個政府嚟講應該係最大，而唔係政制最大噶嘛？即係如果你咁講嘅話，即係政府要發展，所有法律行埋一邊。咁唔怪之梁振英就係咁啦，收咗咁多錢都唔需要查啦，唔需要查啦嚇。唔怪之啦，咁大家明白咩事啦？係咯，即係唔怪之點解做發展嗰位波兄，即係唔係俾人踏咗上大陸嗰個波兄啊？另外一波兄開劏房都唔需要判刑啦。有聽過件新聞，但係冇跟進，冇得判。話説嗰個係做唔知發展局嘅局長，咁然之後原來佢同佢太太有間屋嘅。咁原來佢係將間屋劏咗唔知幾多個，之後分租出去賺錢，賺好多。話佢發展得勁啦，賺好多。咁但係佢又冇俾人告啊，你唔好理啦。即係所以點解而家我頭先話點解會發生今次嘅旺角騷亂係一環扣一環，背後好多嘢。我講指嘅背後好多嘢，唔係講緊小販呢樣嘢，而喺香港你會見到嘅就係香港政府係已經越嚟越，佢明白到嘅就係香港人明目張膽。係真係忍受能力好高啊！啱啱先有個報道，即係啱啱先有個廣告，就係佢宣傳嗰個三跑，冇錯，揾咗阿李小龍，sorry，係李小龍，夾硬夾咗個李小龍出嚟，揾咗阿李麗珊，揾咗阿譚校長出嚟話，其實香港係一個奇蹟嘅地方嚟㗎，大家好需要。而呢條三跑亦都係一個經濟嘅奇蹟。其實已經批咗未㗎？批咗啦。我即刻心諗，你梗係奇蹟啦！呢條1400億嘅跑道，連香港人都覺得冇乜問題嘅，仲唔係一個奇蹟？1400億講緊1400億港幣可以做啲乜嘢啊？當年港英政府即係英國政府幫香港起個新機場，都係用咗1700億。但係唔係講緊淨係個機場喎，機場啦，機場快線啦，去機場嗰啲路啦，周邊嗰啲嘢啦，1700億。咁當然。仲 within budget 添。係啦 ，within budget 啦。咁然之後今時今日，點解香港人咁不滿政府呢？好多嘢夾埋嘅，大家永遠睇嘢睇一面，我唔好中意呢樣嘢。香港而家港珠澳大橋起唔到啦，但係佢係堅持要繼續撥款起，但係冇人講過點解起唔到嘅喎？點解呢？一年死7個，係啦，唔止好似好多人有傷亡啊！傷亡好，因為喂大佬啊，你個海中央起個嘢，梗係有傷亡啦。點解會停咗1年工？即係正常已經起好咗㗎啦，其實點解停咗工啊？死咗人咯，但係佢唔話俾你知點解會停工，點解會延期，點解會超支嘅喎。總之我唔理啦，總之你繼續撥款先啦。咁呢條橋要起㗎啦。香港人都係唔理㗎啦，當然就其實係咪理唔到呢？好多人就係諗呢個心態，係啦，因為我理唔到咯，我唔理，我理唔到。好啦，第二啦，呢個港珠澳大橋先啦，高鐵啦。又係同大家講，我哋要超支啊！我哋又要撥款啊！點解超支啊？因為 overtime 咯，因為你超時咯。之後佢哋話點解如果你嗰班泛民議員唔俾撥款嘅話呢，啲工人會失業啊！有得7000個人失業喎，好似。有啲人就話啦，
如果你嗰個工程如期完成咗，嗰班人一早失咗業啦。然之後同埋已經有嗰啲建築即係代表已經話啦，其實如果你唔好再起呢個高鐵，起其他嘢嘅話呢，係會有更多工作做嘅。係咯，因為佢話個問題而家就係起嗰班呢，有唔少其實唔係香港人嚟嘅，係喺外地揾翻嚟，大家知咩事啦？係咯，唔係外地 ，sorry， 內地啊，專才啊嘛，專才係專才。好啦，兩個夠未啊？3跑啦，加埋1400億，係咯，夠做咩啊？1400億，美國射個嘢探索火星都係用咗7000萬億港紙，即係你起呢條跑道夠香港研發往火星來回2次，應該夠1400億應該夠射上月球啦，我相信。你夠錢分俾全大陸嘅人民都有得分啊！1400億香港啊係喎，大陸幾多人喎我哋？大陸幾多人啊？14億啊！14億嘛，即係每人有100蚊㗎都。每人都有100蚊㗎，咁你真係你有錢嗰班唔派嘅話，每人多幾嚿水添嘛，真係講真。1400億可以做啲乜嘢啊？公屋輪候冊完成2次，即係而家排緊公屋，我哋話後生仔已經開始排公屋，排到40歲應該有公屋住㗎啦嘛。咁當然呢個都係冇可能，未必有添啊。唔係，如果你如果將個1400億撥款去起晒公屋嘅話呢，香港嘅地產即刻冧。咁啊係，即係你諗下，當年董建華同大家講85000個樓市冧到唔知點咁，但係其實後尾大家諗翻，其實85000係一個好好嘅政策嚟嘅，因為後尾樓市升到唔知點咁啊。係咯，係啊，所以後尾樓市升到爆嘅時候，有人就話其實董建華都唔錯啊。即係比起而家，我諗任何人，你再睇翻而家嗰啲，其實董建華都幾好喎。即係董建華傻下，其實都做得都有貢獻，都唔差。而家嗰啲。最弊佢唔係傻下啊嘛！而家嗰啲係，而家係真係哇！你咁都得嘅，豺狼係嘛？好啦，一個1400億，一個幾百億，一個仲要1400億，你明知佢超支嘅喎。係啊，即係根據過往經驗，你知道佢超支硬㗎啦。係啦，我都仲要俾佢起。係啦，之後仲要之前又承諾話咩？我哋係唔會影響啲中華白海豚啊，啲航空嗰啲呢就唔會有問題啊！而家又話唔係啦，而家呢啲航道可能有問題啦。係啊，靜雞雞話我又就靜雞雞同大家講有問題啊！而家係啦大家可能之後嗰3跑呢有其他嘢要更改可能又要再增加撥款㗎啦，可能只係2000億。係咯，1400億冇人反對啊！2000億，即係你頭先咪講咗一句話，香港人。好多都係可以點咧？覺得自己話我理唔到，係可以點咧？其實你唔係話理唔到嘅。香港而家我哋冇得投票選特首啫，我哋一投票選議員噶嘛。有好多人都覺得泛民嗰班拉布，有啲人聽到拉布啊，覺得哇嗰班人阻住晒啊！好多民生嘅議程就係因為俾呢班人拉布拖到。但係其實如果你熟知呢個議事規則嘅話，立法會係可以先跳過嗰啲受爭議嘅議題，處理咗一啲民生嘅議題先。咁但係立法會唔敢做啊。點解啫？如果佢跳過咗，咁嗰班人咪唔使拉布咯。咁點樣報新聞話嗰班人拉布阻住晒？咁啊係。佢哋即係特登唔跳嘅。即係呢個唔係我講，係啲學者講出嚟。即係佢話點解政府唔肯跳過啲議程啊？咁咪就係想佢拉布咯。即係最想拉布嘅人係咩啊？咪就係政府咯。因為佢知道立法會入邊建制派同泛民，建制派其實佔大多數，係咯。即係點解要拉布啫？就係因為佢知道建制派嗰班人成日唔翻工啦，係啦係啦，亦都係全靠因為嗰班人成日唔翻工，所以先拉到布啫嘛。同埋所以先可以令到一啲議程要拖住啫嘛，就要等嗰班人翻齊工。所以之前有等埋發叔呢件事就係一件笑話啦，等埋發叔啦。咁嗰次係咩話？之前等埋發叔，好大件事啊！發叔嗰單唔係直選嗰啲叫係嘛？即係咩一人一票呢個真係頭跟住好似係同大陸嗰個有啲咩決策有關，都係同選舉有關。係同選舉係啊，記性唔好，發叔太大件事，嗰單嘢本身係咩都唔記得咗。係咯，好啦，然之後去到即係你見到好多嘢都係你其實可以用選票去解決。但係好多人都係睇，即係點解我哋會話某個政黨叫蛇齋餅糭？又未聽過呢個點啊？蛇齋餅糭咪就係指某一個最大嘅建制派，佢哋經常搞一啲蛇宴係啊，請嗰啲人齋宴啊、送餅啊、送粽啊咁嗰啲。係
佢覺得哇呢個黨真係好啊，但係其實你冇㗎，你對於大部分嘅市民嚟講，呢啲就係佢哋最貼近佢哋嘅事啦嘛。咁又係。咁你想搞咁，佢哋覺得咁，我梗係投票俾你㗎啦。咁又係。咁啊好啦，咁啊有其他又唔中意泛民，又唔中意啲人搞咩示威啊，搞咩雨傘革命嗰班呢？中立啦。佢又中立得好得意，係啦，佢又就係好中立㗎。佢又唔中意你搞示威啦，但係又唔中意政府搞咁多嗰啲基建喎。係啦。但係佢又唔會去示威啦，唔會，又唔會去投票啦。哦，投票都唔會去。有一班嘅，因為我啲中學同學都全部冇去投票。我啲中學同學全部都係咁。唔會投票嘅。係啊，佢哋會話：喂，1400億咯喎，有幾咁閒啫？咁啊，首先嗰啲錢亦都唔到你啦。其實好得意喎。咁其實你自己賺咁多錢，咁其實啲稅咪喺你嗰度嚟嘅咯。即係你諗下1400億，我哋唔好話好單純咁話咩起公屋啦，即係起公屋真係影響樓市。咁我哋唔好諗呢啲啦。你起多即係你改為做多啲民生啊。但係佢而家要減嗰個醫療嗰啲係啦 budget 添喎。係啦，呢個又係最搞笑嘅地方。近排又話醫療 budget 嗰度醫療預算係要扣2億。係，但1000幾億就抌落海，2億嗰度就俾唔到。咁咪係咯，嗱，佢三跑我唔好話。即係你其實1400億個價錢，我唔係話唔俾你起三跑，即係你能夠。其實就冇乜需要起嘅。其實係唔需要嘅。有冇聽過原因係乜嘢啊？我有聽過。3條比2條好啊嘛。我係睇過呢一啲。我知。但係其實如果你問翻機場嗰班呢，其實做機場嗰班唔係機管局啊，講緊做機場嗰班工作人員佢係好清楚話俾你知，而家個問題唔係唔夠跑道啊。係唔夠泊位啊！係咯，點解我哋要搞咁耐？唔係同條跑道有關係啊，係我哋根本唔夠泊位啊！你跑道多咗，啲機落快咗，唔會啲人落快咗㗎。係咯，係啲機降落快咗，然之後佢都係要排隊嘅咋。係咯，所以啲人就係話：你與其用1400億起條跑道，你不如用1400億起多個客運大樓。咁樣先能夠真正疏導到。係啦，咁但係當然有啲人就係陰謀論啲嘅，就話。梗係啦，佢要起完條跑道再起呢個客運大樓啊嘛。咁啊係，反正都唔係佢啲錢嚟嘅。係咯，佢要其實盡量係用晒啲錢啊嘛。同埋佢最大嘅問題就係佢而家佢起嗰個三跑，主要係政府出錢，但係而家後尾又話唔知機管局又要夾份啦。係。咁機管局夾份即係乘客夾份啦。係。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起客運大樓嘅話呢，就唔需要政府，就唔關政府事啦，就真係機管局嘅事啦。係。所以啲人話點解要起三跑唔起客運大樓啊？係因為三跑先關政府事，客運大樓唔關政府事。係咁從中嘅就係你知1400億講真一句，大家聽到個價錢都知道有幾多係真係落條跑道度啊？係咯，條跑道要得幾多錢咧？係啊，即係你由填海到起跑道，到你起埋其他配套，到你起翻一個 program， 到起多座塔。係。你都唔使1400億嘅，肯定點有頭腦都知唔會啦。即係大家都明啦，啲錢喺邊係都明。去咗邊大家都明㗎啦。即係嗰啲高鐵點解起咁耐都未起到，但係又同你講超支，大家都明㗎啦。即係港珠澳大橋點解明知起唔到，死咗咁多人，明知暫時都唔可以再開工到，仲要俾錢落去，大家明㗎啦。所以澳洲而家話要加入嗰個咩亞投行，我都諗緊。Well，是但啦，你中意啦。危機已經伸延到我哋咧，你會覺得咁嘅情況？暫時澳洲就未有嘅，我都唔希望有啦。即係大家唔好以為我講嘅呢啲唔關你事。係我哋澳洲夾咗亞投行，係好近嘅事嚟嘅。係啊，咁其實所以今次嘅旺角暴亂、騷亂、暴亂都好啦。睇下大家中意點講啦。即係但係我哋始終用跟翻電台嘅方向用翻騷亂先啦。單睇一件事，係示威者做得唔好，即係嗰班本土派係做得唔好噶啦。佢由成個意念到之後嘅發展，佢哋都做錯噶啦已經。去到今時今日都冇得好講噶啦。咁同埋我能夠肯定講一句嘅就係。你執得起磚頭掟得人，你就預咗俾人影到就要上法庭。咁啊係，呢個你預咗噶啦。你抗爭唔係話我出嚟要暴力抗爭，但係我唔可以俾人告，係冇呢回事。冇嘅。呢個係
中國自古以嚟嘅傳統嚟嘅。係。成王敗寇。係。你革命成功，你就係新嘅皇帝；你失敗喺歷史書下邊，你就係失敗者。中國歷史大家有得睇㗎啦。邊個朝代改朝換代唔係靠暴力嘅？據我記憶中冇咯。梗係冇人退位讓賢俾你㗎嘛。係咯，你每日一個朝代個皇帝同你講話，你做得真係好啦。大家好，由於我覺得自己做得唔係咁好，所以我決定俾人撩神做啊。成個朝代唔係，我唔係要換皇帝，我換成個朝代，你唔會有呢啲人㗎嘛。所以有啲人話，咁當然一定要流血先得嘅。係咯，所以我覺得你唔一定要流血嘅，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係唔需要流血㗎。咁你入翻後巷咯，係嗰班本土派係都要叫人出嚟啫嘛，我唔知佢做乜嘢。所以某個程度上，我屋企人叫我唔好出去，我自己都有猶豫過。我自己都有猶豫過，但係你話去到後尾開個窗，我覺得哇，真係搞咁點算？又更加唔好出去啦，開窗仲出去。我咪反而開窗嗰下，我先覺得係真係要出去。係咩？當然後尾我都係冇啦。我諗都係喺屋企睇電視好啲啊！如果開窗嘅時候，唔係我個諗法，即係我有嗰下先有衝動，我意思係好熱血嗰下。你開窗你唔係啊？咁但係你出到去諗住撳咗啊？梗唔會啦，傻一拍啊！依家出去。唔係你問我出去冇啊？即係好似當年雨傘革命啲人出去做乜嘢啊？其實係一個精神嚟嘅啫。咁啊係。將來呢啲精神，大家可能覺得無謂，其實好虛無嘅精神呢樣嘢係。anyway 咁嗱，頭先講開咧，你有一段話，你啲中學同學咧，好多都係冇乜意見係嘛？即係冇啊，佢哋唔理呢啲嘢，唔理。佢哋好嘅嘢都唔理啦，壞嘅嘢都唔理嘅。佢哋話我報你，我係唔好出去食嘢啊！我唔會出去嘅，你放心啦。就係咁樣啦。完㗎啦之後，佢哋嘅討論就完㗎啦。但係變咗嗱，但係之前你去拜年嗰班老人家嗰邊咧，就會係好sorry，唔係老人家，嗰啲唔係老人家嚟㗎。通常係啲同你差唔多嘅。堂哥啦。OK，即係同你嗰輩㗎咯，變咗係。姨媽姑姐啦。係。有啲唔係㗎，姑姐咪sorry，會咯，唔係應該講姑姐，姑姐反而冇呢個問題，啲嬸啊嗰啲咧反而有呢啲問題。佢哋一嚟就哇好暴力啊嗰班，哇我都黐線嗰班，傻啊冇嘢揾啲嚟搞啊，放火啊！你淨係聽到佢鬧我，之後問佢知唔知點解發生㗎？食嘢啊嘛，話篤魚蛋嘛，知唔知屯門發生咩事啊？屯門發生咩事啊？一個係我堂哥嚟嘅，佢唔聽我節目，所以我照講。佢講完一大輪旺角之後，問佢知唔知屯門發生咩事？佢話唔知道。知唔知屯門有一班所謂嘅管理員出嚟趕啲小販，然之後打啲小販同打啲小民，而警察係企喺一邊冇理到㗎。我好記得我個堂哥嗰下，佢聽完窒咗一窒，係咩？係咁噶啦，佢真係講咗呢4個字。係咁噶啦，呢個幾好。係咁噶啦，我嗰下先至揸着到我去到講話，你哋唔好睇咁多大台，即係唔好淨係睇，但係你睇唔到所有嘢。再牽引到有姑姐先至企出嚟話，我哋不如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如果唔係就新年流，我真係開年，我真係開年。即係佢哋同埋我心態唔同，佢哋係以一個新年冇嘢講，揾嘢嚟講嘅心情。我睇呢件事係，喂，而家係唔打到你啦嘛？唔係，而家唔係講緊過去，唔係講緊嗰件事，係講緊之後發展噶啦。係啊，你之後係只會令到警民撕裂越嚟越嚴重。同埋對於成件事呢次旺角騷亂嘅總結，我覺得最好嘅一個總結唔係出自我身上，亦都唔係出自網民身上，亦都唔係出自電視台身上，而係有一次我搭火車，我聽到2個師奶喺我側邊，佢得出一個我覺得最好嘅結論。係師奶有啲咩嚟講呢？佢話阿梁振英個腳頭真係唔係咁好嘅啫，佢上台咁耐冇好事發生過噶。由2年前雨傘革命一開始佢上咗台啦，阿曾生啱啱落咗台冇幾耐啦，佢一上台雨傘革命，到今時今日。過去3年佢上台咁耐，逢新年佢都放假嘅。係啊，佢逢新年都去海外旅遊。唯獨是今年佢冇，就留喺度，就搞壇咁嘅嘢。咁咧我師奶講得好精彩，我就咁笑咗。佢就話好中肯啊，佢哋好中肯啊。佢個目標唔係企喺話示威者唔好，唔係警察唔好，梁振英唔好。其實佢講中個重點喎，其實都真係好重點啊！佢真係，我都覺得
係喎，其實大家講咁耐，就係其實呢個呢條友腳頭真係麻麻嘅啫喎。係因為佢啊，啱。係啊，即係你諗下，係喎，數翻2年前就係佢喎，好似上咗衛武會耐咗2年前、2-3年前，佢上咗啱啱上12年啊嘛。係咯，就係係咯，上咗台2年都冇事發生過呢個真係。咁啊係啊，出咗嚟咁耐之後，不過呢兩位師奶咧，佢哋係睇得幾透。係啦，好嘢。佢因為點解我最近坐緊西鐵咁嗰個鐵路入邊咧就播電視嘅。因為大家如果喺澳洲生活得耐咧，咁我哋火車唔會有電視嘅。香港啲巴士有嘅。係基本上你喺西鐵都有。基本上你喺火車其實你聽到有電台，你都覺得有啲煩嘅嘛。因為火車係一個好寧靜嘅地方嚟。喺日本呢方面做得幾好，我自己覺得。電話香港有電視。係啦，但係喺香港嘅西鐵係有電視嘅，會播新聞。咁佢播有線嘅係。你唔記得播 Now 啦，總之唔係大台一定。係啦，咁我覺得話幾好。嗰兩位師奶咧，佢係望住佢開頭都話：哇，點解啲人咁暴力㗎？我嗰下已經開始留意佢哋兩個聽緊講咩。但係佢哋兩個咧越講嘢就話：唉，其實算啦，你好難怪嗰班人嘅，即係兩個師奶對話嘅，真係好難怪嗰班人。你諗下，唉，個政府邊度做得好嘅啫？你做得政府做得好啊，啲人就唔會出嚟啦。我想諗，你個師奶唔簡單喎。係啊，好犀利喎。到佢得出咗我最中意個結論就係呢條友腳頭冇，我先暗地裏拍手啦，直頭係跪拜咗呢兩個師奶，因為始終唔係咁熟啦。即係如果你係外國，我會行過去同佢講話，係啊，冇錯 ，well done，well said，well said。喺香港你咁樣去，人哋以為你唔知乜水嚟，肯定死得香港。報警點樣即刻俾人毆2棍。我就係等緊你出嚟講呢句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哇，有呢兩個師奶世外高人嚟，我得出一個冇人得出到結論。我以為自己得出到食環署做得唔好嘅結論已經好好噶啦。呢兩個師奶仲勁，連腳頭唔好都俾我諗到。但係你嘅所謂嘅師奶咧，佢係點樣咩形式嘅先？係真係着到係OL 嗰種啦，定係話真係買餸嗰種大嬸型咧？由於西鐵嚟講咧，就係去屯門啊，啲朗屏啊，即係比較偏嘅地方。真係買師奶嚟嘅啫，買餸嗰種。佢個坐姿同我而家差唔多，係翹住隻腳嘅啫一個。一個挨住埲牆，翹住隻腳望住部電視，另一個對住佢，然之後我就坐喺隔離。係。佢兩個就開始講嘢。呢個師奶真係世外高人。如果多啲人係咁諗就比較好啲啊。係咯，即係好多人都會即係點解我話唔可以單睇一件事嘅就係你唔可以單睇旺角有騷亂，所以騷亂一定係示威者唔好噶啦。同埋大台好得意嘅，大台真係真係好搞笑大台。佢報新聞啊，呢1分鐘佢用旺角嗰邊呢，就係用暴動啦、暴亂去形容緊啦。隔咗2段新聞之後，佢講緊希臘嗰邊呢，人哋佔領咗成間電視台啦。啲示威者毆緊啲警察啦，嗰邊嘅示威者呢，係進行緊一啲嘅示威活動嘅，即係人哋嗰啲國家呢，就係示威，嗰邊嘅示威，我哋呢邊暴動啦。但係嗰邊我睇翻，我睇邊話喺嗰邊仲堅喎，嗰邊真係爆緊火喎。但係都係我頭先嗰句，如果有啲人唔明點解堅持要用暴亂嘅話，係因為方便佢哋之後暴亂罪。冇錯，佢哋唔可以叫騷亂，唔可以叫示威，佢哋一定要叫暴亂。因為唔夠入唔到罪啊！入唔到罪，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冇網絡23條，冇23。係咪就嚟通過啦？係咪？唔會二讀咗咯喎。嗱，政府話佢哋唔會23條立法，佢哋都唔會俾23條立法，佢哋都唔希望23條立法，因為佢哋而家已經將23條拆件上市。哦 ，OK， 拆散晒㗎啦。有個人仲話香港咧更加要快啲成立23條公安，即係類似啲公安法啦，公眾安平法。點解話危險咧？防止暴亂啊嘛，你唔係，即係你真係㗎，而家有咗呢條23條之後咧，你上網留句言話政府唔好咧，佢都可以拉你㗎啦。係咯，好危險。我哋兩個拉得㗎啦，已經係拉得㗎啦，已經。我哋兩個已經可能。警察即係如果我哋喺香港，有人聽嘅話咧，就都有人聽啦。警察喺門口啦，條法例通過咗啦，有人告串我告發我哋啦。我哋應該未做，我哋做完節目之後出到門口，有人喺度等嘅。即係首先我哋喺香港先啦。咁係。所以點解好多人都唔想23條立法咧？因為係鉗制個言論自由好厲害。係啊。公眾安全條例你講乜都得。而家之後都係啦。係。以前都係。點解當年咁？即係點解要搞到7·1而家變咗遊行嘅大日子啫？又當年有人想推23條嘛，
但係當其時大家都見到呢條，喂唔得喎，我鬧一句都唔得噶喎。如果呢條法例通過咗，即係而家內地都仲叫做係要咩顛覆國家罪定係煽動顛覆國家罪？以前得顛覆國家罪啫嘛，後尾係要加埋唔得喎，淨係顛覆國家罪。如果佢冇做嘢嘅話，告佢唔到喎，諗都唔得。所以後尾又加一條叫煽動國家，煽動顛覆國家暴亂罪，差唔多呢啲啦。23條就好簡單嘅啫，國家安全法類似國家安全法啦，類似啦。總之你嘅言行、你嘅行為、言論，任何一樣嘢或者你嘅出版影響到安全，就唔係國家安全啦。我哋講公眾安全就拉得你啦，就拉得你啦。所以點解23條係唔可以立法，就係呢個原因。唉。好啦，我哋今日時間呢，就話好多謝 Nelson 啊，仗義幫忙我哋頂咗成個節目啊。其實係因為我唔好意思嘅，上個禮拜你叫我錄音俾你，我冇錄到。係啦，特登翻嚟咁啊，同你做翻個節目啦。仲好啦，原汁原味啊，即係互動好啲啊。你一搞到我下晝嗰3個鐘，我唔知講咩好。我而家就我留翻啲歌俾你播多啲啊，陣間。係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呢個AM 16203CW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啦，咁啊，你而家聽緊嘅係萬人迷嚟嘅，冇錯啦，係阿 Sam 同阿 Nelson 一齊主持啊。我今日嘉賓啫，我今日嘉賓嚟嘅啫。嘉賓主持啊，咁啊，晏晝記住唔好走開啦，今日佢係放完假翻嚟，一定好多新嘅衝擊啊！係啦，咁啊，可能喺萬人迷講完啲政治嘢嘅時候，咁啊，下晝就輕鬆翻啲，開心啲啊！可能都會講啊，不過可能下晝我會着重翻我做咗啲咩啦。係咯，係啦，我見咗啲咩，睇咗啲咩啦。係啦，咁啊，下晝3點至6點。有我啦，咁啊 Adam， 我哋可能會嚟啦，係嘛？佢唔嚟噶啦，唔嚟添啦，我晏晝先同大家交代到底點解呢一個月阿 Sam 會，大家星期日會聽到阿 Sam 全日廣播啊，無限重播啊，無限重播咧，到底 Adam 條友仔去咗邊咧？咁啊，記住你真係追聽啊嚇！晏晝同大家交代下，其實大家都會聽過件事發生咩事噶啦，咁我哋唔可以怪佢嘅，佢始終嚟唔到啫，其實。咁好啦，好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